喂，Hello，喂，欢迎嚟到今集嘅球迷经典50强啊！今日咧哇，唔系球迷直播室啦，系虽然都系分开两个画面，不过今日咧系球迷经典50强。除咗我 Gary 之外咧，亦都有呢一边嘅 Patrick 喺度嘅。系，喂，Patrick 啊，即系咧球迷经典五十强咧，我哋有阵时咧揾 topic 咧，即系都要咧花啲心思去谂一谂，有阵时咧都有啲刁系啊。转啲嘅 topic。即係唔會揾嚟揾去又話啲咩經典咩即係成日啲人話經典世界杯冠軍啊，經典系咩歐聯冠軍呢啲，咁罕呢啲唔係对对世界我杯哋冠做军都嘅咩？经典噶啦，咁样系咪？係咯，即係对歐聯冠軍有邊隊唔經典咧？就係咯吓，咁啊，所以咧，我哋咧都要花啲心思谂啲 topic 嘅。今集嘅 topic 咧，可以话系一个我哋咧都唔系成日会尝试到嘅，咁啊，亦都系需要做多啲资料搜集嘅 topic 嚟嘅即係我覺得呢一個 topic 咧，就可以話咩？即係唔係話呢個 topic 啊？喺 topic 入邊嘅內容，我哋所講嗰啲咧，真係十年逢一遇嘅，會發生嘅話就係、哎，真係啊，真係十是真年。係由於咧，成日我哋都睇嗰啲咩九星連環嗰啲，唔知撞正個乜嘢個咩隕石撞落地球嗰啲咁嘅機會率咁樣嘅就係、是。啊，即係咧，成日我哋咧啲朋友啲 comment 咧，即係好多意見。不如講下呢樣，講下嗰樣咁樣。真係你講開呢樣咧，真係哇！我諗咧，今次應該都滿足到唔少咧，就係我哋啲聽眾噶啦。就係好似你所講啊，哇！十年逢一樣，十年逢一樣。除咗你中六合彩十年逢一樣之外咧，呢啲事情發生都係十年逢一樣嘅事冇啊！我中六合彩呢啲系成世都唔会中嘅，哦，都唔同一样系，嘅，系我都系咁样。自问冇呢个名。啊，咁啊，今集嘅主题系咩咧？今集嘅主题咧就系神奇球队啊，经典嘅神奇之旅啊。啊，嗱 我哋嘅准则先啦，讲下就系、是，咁好多人就话，哦，咁即系黑马啦，又唔同喎。嗱，黑马系点样咧？講得黑馬通常咧就係大家會成日話譬如話今個世界盃有邊隊黑馬嗰啲，永遠嗱熱門通常都係啲咩德國啊、巴西啊、意大利啊、法國呢啲咁樣啊，甚至有隊話成日都話唔知幾多年最強嘅英格蘭啊，呢啲都所謂嘅熱門噶嘛。嗱，通常黑馬啲咩？通常係突然之間嗰年跑隊，譬如話之前預計，譬如啲咩尼日利亞、哥倫比亞。或者嗰啲咩克罗地亚呢类型咧，就即系话，佢系本身有一定嘅实力，但系又上唔到去顶级嗰度。我哋话一线头二线尾咁样啦。但系我哋而家呢啲神奇球队系咩咧？系分分钟系由一开波嗰个赛事之前咧，系冇人会预计，甚至乎只系可能有啲人系甚至净系会记得佢有定嗰波存在，系唔会预计佢哋系会系去到最后阶段攞埋冠军，甚至乎觉得佢哋连分组赛出线都有问题嘅。冇错啦，简单啲讲咧，最具体嘅例子咧就系2015-16年球季嘅英超嘅李斯特城啦。啊，系啦，嗰类冇型啦。错。虽然我哋今日就唔系讲李斯特城经典啊嘛，李斯特城啲人都仲好新啊，华啲都仲你谂下，仲有韦斯摩根都仲喺度。系啊，咁你啱啊，仲要出啊，而家都所以咧就呢、这个具体啲嘅例子，不过我哋今日咧就唔打算讲李斯特城啊，因为类似咁样啦，系啦。经典嘅神奇球队经历佢哋嘅神奇之旅，不如咧我哋咧就由最我哋。今次咧揀嘅五隊波裏邊咧最遠最耐嗰嘅個係啦，就係、是、呢個喺1992年發生嘅呢個丹麥童話，可以喂92年嘅丹麥國家隊啊，咁咧佢發生咗啲咩事咧？就係、是、呢個92年嘅歐洲國家杯裏邊咧，佢哋咧就攞咗呢個歐洲國家杯嘅冠軍啊，啦，最主要係乜嘢咧？其實咧丹麥咧，甚至比阿 Patrick 你頭先所講咧，所謂咩不被睇好咧，佢更加低啊！佢唔系不被睇好，佢系冇得，点解咧？佢冇得，因为本来咧，因为本来咩？因为本来佢哋系唔入围嘅，系咯，本来唔入佢围。本来喺外围赛排第二嘅啫，即系嗰阵时咧，嗱嗰阵时嘅欧国杯咧，就决赛都系得8队嘅啫，就唔似而家话可以到24队嗰啲黐线嘅一个欧洲24队，佢得8队。咁啊，每即系8组唔系，即系7组外围赛，因为主办国自动入嘛，7组外围赛咧，每队首名先可以晋到级嘅啫。系，咁啊，咁而丹麦嗰阵时咧，佢嘅外围赛嗰阵时佢就排第二嘅啫，佢嘅首名系咩？就系、是、叫南斯拉夫。哎呀，1992年嘅南斯拉夫发生啲咩事唔踢得呢个欧洲国家杯咧？就梗系有人内战嘅问题啦。咁我哋咧，其实球迷经典五十强咧，之前讲过好几次啦，崔维啊又好，南斯拉夫又好，其实咧就系、是。輕輕講翻就係呢個強韌鐵托，自從過咗身之後咧，就南斯拉夫內戰啊，唔同嘅種族啊，分裂啊嗰啲咁嘅語言啦、啊，係啦，咁啊開始分裂啊咁樣。
咁咧，所以咧就因為咧南斯拉夫咧就發生內戰啊嘛，國際嘅制裁咁、就令到佢咧就唔可以打歐洲國家杯啦。國際嘅制裁咧係可以好大權力噶，可以影響好深遠噶。係啦，即係咧就唔好就成日好似啲人咧咁膚淺啦，大家嗱，我哋又同大家講下呢個字咯噃，又係制裁咧就唔係話淨係嗰個國家制裁你咧，你話誒我唔去嗰度，或者我嗰度冇資產就得噶啦。總之逢親咧。最簡單一樣嘢，你有嗰、那個總之你去幫襯嘅地方係同嗰個國家有用嗰個國家嘅貨幣，都足以係可以令到你冇噶啦，冇得用噶啦，冇、得幫襯噶啦，係啦，冇錯啦。我講完呢個題目啦，係啦，所以咧就哎呀，原來呢個南斯拉夫當時咧就係俾國際制裁，令到佢參加唔到呢個歐洲國家杯。咁啊由丹麥頂上，喂，老實講，喂 Patrick 啊，即係咧，我都知道自己一早就入唔到呢個歐洲國家杯啦。不如球季完咗啦，喂大佬，我揾個沙灘啊，揾個酒店去 book 定啦，呢啲假期嘅套餐咁樣去到嘆世界啦。喂，突然間 call 翻我翻嚟踢喎。唔係啊嘛！嗱，你講得啱啊！佢哋有咩咧？都好好啊！歐洲足協咧係俾咗好多時間佢哋啊，俾咗十日佢哋準備噶。十日收拾心情啊，取消你啲酒店 booking。即係大喂大家，你辭職啊，份工唔做啊，都要一個月前通知啊，係咪先？佢都好啊，佢打俾丹麥足協嗰陣時都係有十日通知嘅啫嘛。哦，哇！即係時間咁倉促喎，咁啊點啊？即係真係多時間啊！真係真係即刻拉閘成軍啦、啊，咁樣即刻咪打電話俾呢、這個即刻首先揾咗教練先啦、啊，教練咪要周圍去揾呢、這個揾嗰個咯。即係呢啲又可能已經出咗海啊，嗰、那個又喺度就。啊！又話準備相機去邊度啊？嗰啲咁樣咯，總之就係、十日內拉閘成軍，又唔可以話拉閘成軍嘅。咁啊，當然啦，提一提個教練啦。呢位教練咧係貫穿咗整個呢個丹麥童話，甚至往後嘅發展嘅。咁呢位咧，你講開呢個教練啦，係啦，呢個穆蘭尼爾遜係啦。咁啊，講起有啲 background 啦，咁啊就係呢個咧，就因為丹麥嗰陣時咧，其實佢哋就。因為講起少少，諗翻少少，佢哋喺八十年代中嗰陣時啦，就第一代丹麥童話啦。因為丹麥咧之前係八十年代初啦，佢哋喺呢個八四年嘅歐國杯咧，曾經叫做過一番好嘅成績出嚟嘅，好似入過四強噶啦嗰陣時已經，咁啊最後輸咗啦咁樣，輸咗好似冇嘅，好似西班牙咁定啊咁跟住咧就，但係嗰陣時咧已經係打起咗，等人覺得啊丹麥足球咁樣嗰陣時最記得就係、是。嗰陣時嘅代表人物有啲咩咧？就係啱啱冒起嘅米高盧特納啦，就係靚仔嚟嘅。嗰陣時唔知好似得個廿歲仔嘅啫，就係同埋一個就係嗰陣時被譽為歐洲其中一個頂級嘅中鋒艾基亞啦，就係呢一個係曾經之後去咗係仲要係咩咧？去之後去咗意甲幫維羅納攞咗史上面唯一一次意甲冠軍嘅。哇！唔係嘛，維羅納喎、八十年代中啊，係啊，力壓總記力壓 AC 嗰啲啊。哇！真係講得冇人信維羅納。如果大家有即經即有可能喺意大利比較熟悉少少，維羅納係一個鎮嚟嘅啫，絕對同米蘭咧係啲大城市咧蚊比同牛比啊，咁都攞意甲冠軍喎、啊。勁啊！即呢個又係夢幻㗎，又係、真係咁啊，跟住之後到八六年世界盃係丹麥第一次參加賽事嘅啫、但就已經咧係已經係技驚四座啦，即係又係米高盧特納同阿基亞呢啲好越嚟越成熟啦，就喺分組賽咧。就係、首名出線嘅，曾經係贏過咩？贏過蘇格蘭啊、西德啊，甚至乎係6-1大勝呢一個烏拉圭啊！有法蘭斯哥里啊，王子法蘭斯哥里坐正烏拉圭。咦？哇！咁好似幾好咁啊，成績。雖然十弱去到十六強，俾西班牙炒翻5-1，但係咁即係呢個係因為我經驗問題咯，明顯個大賽經驗問題咁啊，同埋格食格咧有啲嘢。但係嗰陣已經係冒起，即係開始丹麥嗰陣時已經為人熟悉㗎啦，喺歐洲嚟講。跟住88年歐國杯咧，雖然都分組賽出局，但係都叫入到圍。但係去到90年世界盃入唔到圍之後咧，咁啊佢哋原本係一個德國籍嘅教練啦，呢一個比安迪咧，咁就即係解約啦，同足總咁啊離隊啦。咁啊開頭嗰陣時咧，本來啊足總咧就呢、這個丹麥足總咧就唔係諗住揾呢一個穆蘭尼魯神嘅喎，穆蘭尼爾遜嘅喎，諗住都揾另一個德國教練，一個咩和拿斯嘅。咁但係嗰陣時咧，和拿斯本來應承嚟噶，但係問題佢嗰陣時教緊一隊係嗰陣時嘅德甲球隊烏丁根。咁但係嗰陣時咧就烏丁根唔放人，咁最後咧就退而求其次，就揾咗呢一個嗰陣本來原本係教緊青即係丹麥U21嘅。
呢一個教練啊，呢、這個穆拿尼爾遜嘅就係、是。咁、但係咧，穆拿尼爾遜咧開頭嚟嗰陣時咧，就好多球迷其實咧，丹麥球迷就唔係咁中意佢嘅，就覺得佢即係冇乜大教大會經驗，都係喺丹麥球隊嗰啲即係教緊啊，即係教仲要唔係教啲大會喎，教啲咩咩奧丹斯啊、艾斯堡呢啲咧，咁樣就係、是、我最期待嘅丹麥超級聯賽嗰啲嚟嘅。你係講個嗱最期待香港原來最期待瑞典嘅，唔係丹麥嘅。你嗰啲噏得出三隊當你贏嗰啲嚟嘅又係。唔好話佢噏得出瑞典係瑞典國腳嘅三個啊，我都當佢贏啦。佢嚟佢咪直數到都係伊巴。你頭先數嗰啲我都噏得出三個，我當你贏啦係嘛？丹超以前嗰啲哇，真係細到啊！係啦，係啦，咁跟住咧，咁好啦，揾咗佢教咁啊。咁好，咁佢都都咁冇計壓力之下咁上任，咁好想唔想上任咧？因為佢原來啲咧就之後咧同啲主力係開始咧，連啲主力都唔係好信佢嘅喎，唔好睇佢啲嘢，因為點解咧？因為佢踢法比較防守偏防守性嘅，丹麥一路以嚟由喺八十年代頭先講起佢冒起係咩咧？因為就係佢嗰套係比較華麗足球，以北歐球隊嚟講，佢竟然可以睇出啲地面推進嘅華麗足球，因為天才多啊嘛。頭先講啲咩艾基亞。跟住有啲米高盧德納啊，嗱，再甚至乎嗰陣曾經踢過踢過呢個曼聯嘅有一個叫咩奧神啊，因為有啲咩拿比姆踢過利物浦嘅摩比啊，等等呢啲球員都係比較好波嘅中場球員、控球型嘅。咁但係咁，梗係球迷梗係預期或者球員預期，喂，佢 keep 住呢條踢法㗎啦，咁樣。但係呢個咧，奧拿尼奧神咧踢咩？就係比較係中意踢呢個五後衞嘅呢一個啲比較防守性保守嗰啲球，跟嗰啲嗰踢法嘅球隊嘅啲個風格嘅。哦，一嚟到已經咁大鑊啦，佢就係要咩咧？佢話佢就嚟到你前面可以繼續繼續你去 keep 翻你嘅位置，但問題咧，唔該多啲回防。聽落係咪好似而家呢個一位名帥咧？嗱，我唔準你講嗰位名帥住，唔係我掰佢㗎，我都係佢信徒嚟㗎。你唔可以講個名帥住嘅。喂，嗱，前鋒翻嚟防守啲咁前瞻性嘅戰術係嘛？喂，攻守平衡，喂，應該好受歡迎至得㗎，係嘛？嗱，但係問題以前個年代唔同啊嘛，以前個年代點會咁同你去同佢？嗱，以前邊會有啲所謂咩高位壓迫啫？係咪先？邊有呢啲要成日同你全場奔走呢啲咁嘅 boss to boss 都少啦，就係、是。大家都要諗翻，就以前嗰啲進攻球員咧，係覺得我喺前面做到嘢咧，我係唔使回防嘅，連啲中場同啲後防都覺得前面嗰個你留喺前面等反擊啦，等進攻啦，你唔使回防噶啦。即係講緊九十年代初嘅時候，八十年代尾嘅時候。好多呢類型，如果唔係點解十號仔嗰陣時咁興咧？係咪？係啊，咁所以咧，佢基本上佢開頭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唔順噶啦。即係開始嗰陣時，雖然話唔記得頭兩場啦，頭第二場分即係去到外圍賽嘅嗰陣時，外圍賽咧冇記錯，佢哋咧係同呢一個即係南斯拉夫啊、北愛爾蘭啊、法羅群島啊，同埋好似奧地利咁樣同組嘅就係、是。咁但係咧。佢對完第二場對完呢一個北愛爾蘭嘅時候，作客係和咗0-0，即係大家會預期，因為佢哋高過北愛爾蘭噶嘛實力，預期會贏翻場啦。點知和咗，咁啊已經好失望啦。跟住咧嗰場波咧，就之後咧有兩個最好波嗰兩個盧達略兄弟宣布話，只要穆拿尼爾遜喺度仲喺度在任嘅時候，係永遠都唔會再代表佢嚟踢。係、哎、最好波嗰兩兄弟啊，進攻方面啊，仲要係因為米高盧達納就覺得冇搞錯啊！呢啲唔係丹麥一路以嚟嘅踢法嚟喎，點解你會仲要係要去改變球隊嘅風格，但係又攞唔到啲咩成績出嚟？係啦，咁、所以咧就咁樣就叫又唔可以話鬧翻啫，總之覺得就係話唔會再代表佢出戰啊咁樣啦，就係、是。係啦，嗱，米高盧特納就咁樣諗，白蘭人盧特納咧，可能都係跟阿哥嘅意思嘅啫。係啦，應該就跟阿哥多啲嘅。跟阿哥係阿哥都唔踢，咁我都唔踢啦咁樣。咁嗰一刻好難講嘅，如果兩兄弟一路以嚟都係咁並肩作戰嘅話、就是，就係佢就唔係個嗱，即係咁講啦。米高盧特納嗰陣時咧，唔踢個信念強啲嘅，白蘭人個信念咧就冇咁強嘅，因為啱啱起啊嘛，嗰陣時就係、是。係啦，但係都係冇踢嘅，跟住之後咧，對於外圍賽就唔使預呢兩兄弟啦。咁之後咧，
呢個丹麥咧，最後咧就喺外圍賽只係排第二啫，係不足以出線咁嘅出局。咁嗰陣時咧，其實咧輿論都已經話啦，啊呢、這個都應該做唔長噶啦，呢、這個教練咁樣就係、是、其實丹麥出現嗰陣時開始，可能已經着手緊話揾邊個咧，揾邊個咧。嗰陣其實咧好多球迷啊，或者甚至乎啲傳媒已經話，其實揾佢點解唔揾咩咧？不如揾翻摩頓奧神嚟教啦，就即係之後教丹麥嘅摩頓奧神啦，就係嗰陣時就佢都已經係。開始咗執教生涯冇唔算好耐啦，就係、是、咁、嗯，但係因為喺個地位勁咧，即係以前前丹麥嘅國家隊隊長咁樣啊，咁啊就諗住揾佢教啦，咁樣起碼佢熟知，即係一路以嚟佢喺個八十年代嗰時知道個踢法，喺度保持翻咁樣啊嘛，就係、是、咁、嗯、好啦，咁啊跟住諗住出局之後，可能追協可能其實都頻臨被炒邊緣噶啦，咁你可能只不過係未即刻俾人炒啫。可能之後等個歐國杯完咗，世界盃外圍賽開始嗰時先至慢慢嚟啦，咁樣。嗯。咁好啦，咁跟住到六月，啊就係頭先你講啦，南斯拉夫因為內戰就所以被禁賽嗰陣時，其實南斯拉夫嗰陣時咧係一早已經早兩個禮拜咧已經去到瑞典嗰度啦，集訓㗎啦，已經就係、是。嗰陣時咧就有啲其實電視因為已經當你宣布之後咧，其實都有啲電視台嘅一啲記者影到佢哋咧喺酒店嗰度好無奈咁要出上翻架車嗰度去機場會走噶啦就係、是，咁市道高域嗰啲人孭翻啲人，唉走啦咁樣，係啦走啦嗰啲咁樣，咁跟住咧就到呢一個穆尼爾上咧十日前去開賽十日前收電話啦，跟住今日中意問佢夠唔夠時間準備，你兜兜面問我緊話夠噶啦大佬，可能啦啊咁啊，係啦咁啊 call 啦，咁啊 call 呢個 call 嗰個，咁好多都 call 到啦叫做就係、是，咩到拜仁就得啦。即係唔係羅特啦，兄弟啦，大佬唔制，細佬制啦，係啦，係啦，最後一刻啊，決定我都係揀舒米高，唔揀米高羅特納，係啦。但係其實細佬開頭即係就算翻翻嚟操練嘅時候，都係有微言嘅，覺得即係阿穆拿尼爾遜嘅覺得佢嗰類型話。仲要我成日翻後，唔係我平時踢開嗰只嚟嘅喎，咁但係既然應承咗翻去嘅話，咁你就冇辦法啦，咁你就一定要繼續踢啦，係咪？咁所以咧就好倉促之下成軍啦。係啦，咁其實咧佢哋咧喺嗰個所謂嘅分組賽裏邊咧，其實佢哋條籤都唔係太靚嘅，因為當時咧其實咧喺嗰個分組賽裏邊咧都有兩隊強隊嘅，就係咧呢個死亡之組嚟㗎，佢一路都係、法國同埋英格蘭啊，即係同埋東道主嘅瑞典。系咁啊，東道主係瑞典咧，咁大家兩年之後就知佢犀利啦咁樣。但係其實當時咧，即係如果瑞典咧講一句咧，就係呢一屆嘅神射手嗰人咧叫做拿神嘅。咁啊，當時好後生嘅拿神嚟嘅啫。啊，唔係拿神嗰陣時，拿神都未入，嗰陣時應該布連。布連啊，係嘛？係啊，布連。OK， 好啦，咁啊，布連係啦，已經開始成型啦。咁啊，即係其實哇，真係死亡之組喎、啊，咁樣咁，但係咧。这個丹麥又可以力壓咧呢個英格蘭同法國咧次名出線嘅喎，啊咁啊進身嘅四強喎，其實丹麥佢由一開始投嗰幾場，佢投嗰兩場啦，其實都唔係話踢得話係好好嘅啫，特別第一場啦，當第一場對住法國，其實成場波都係守多噶啦，就係、是、成場波守噶啦。當踢完，只不過法國係更不堪啫，俾人睇高一線嘅法國係成日踢多，係直頭冇氣沉沉嘅，即係冇乜唔係第一場對英格蘭 ，sorry， 第一場對英格蘭更不堪，英格蘭嗰年係幾後九零世界盃之後低潮啦，俾格拉姆泰來嗰陣時帶領之下就直頭係。其實你講呢兩隊咧，都係咁啱經歷緊佢哋所謂雖然強隊，但係一個低潮。你講格拉姆泰來咧，就更加係。即係英格蘭裏面係格拉咸泰來呢一個係俾人笑到而家嘅，即係雖然係啊有 RIP 啦嚇，咁但係但係都係仲係俾人覺得係一個污點嚟嘅，對佢嚟講係可以。係啊，咁啊當年咧英格蘭用嘅中鋒咩咧，全部年過30㗎，即係嗱我哋之前有講過連尼加啦，其實英雄之母㗎啦，當時已經咁啊，更加仲有咧即係嗰位阿仙奴咩史密夫啦，牛翠王阿倫史密夫咁啊，另外咧一係咧就牛奶嘴到輸你。利亞嗰啲就仲踢緊修咸頓嘅咁樣嗰期嘅，咁啊即係仲有好多嗰啲咩後邊迪斯沃加啊嗰啲，其實嗰陣時一個過渡期或者轉型啦嚇，係重組期啦，你可以話係即係以老諗住以老打新，但係其實有啲青黃不接啦，去到就冇錯啦。咁啊跟住係咯，係啦，咁跟住就法國就經歷過，因為90年係入唔到呢個世界盃之後，又係一個重組期啦，又係因為法國繼續揾帕天尼做教練。其實帕天尼只是做過一次教練，就是教法國國家隊，就是那次了。是的，但是就其實
帕天尼教波就真係唔係特別叻嘅。咁同埋當時嘅法國國家隊有好多問題嘅。講一樣嘢就知㗎啦，法國國家隊當時嘅中鋒叫簡東拿。咁你影響到法國嘅問題係乜嘢啦？太過自我，未去曼聯嘅簡東拿嚟嘅嗰時就係，但係個性格已經係咁啦嘛，三歲定八十。簡東拿搭帕賓嗰即係嗰只，跟住後邊白蘭斯又未係好好有大將之風嘅時候，咁迪西里又未喺 AC 冒起，迪西里好似嗰期都冇入呢個法國國家隊，都冇入㗎，未㗎，未入國家隊嗰陣時。當時其實兩大聲稱係強隊，但係喺嗰一屆嘅表現，其實都係喺佢哋一個重組嘅低潮期咯。咁丹麥就第一場對英格蘭啦，咁啊英格蘭兩隊其實都踢得麻麻地㗎啦。咁雖然就叫守和咗0-0，但係咧。賽後咧，其實丹麥嘅傳媒嘅輿論都係一面倒，係插多過咩嘅，因為就官佢話真係未見過丹麥踢咁醜陋嘅足球啊，即係嗰類型啦，又係因為就即係成場波冇乜幾多攻勢啊咁樣啊。咁第二場咧對住都叫做係咩啦，即係蘇迪啦、瑞典啦，都係北歐啊嘛，係啦，北歐打比咁啊輸咗0-1啦，又係就係俾布連入咗啦，又係係得一分啫喎，咁跟住咁啊得一分。咁最後一場咧，就要咩？就係、是、要一定要贏法國，先至可以咩啊？仲要係咩？英格蘭贏到，係啦。誒，係啦，點？係啦，咁啊，先至可以出。係，咁啊，點？嗰場波咧就估唔到一個穩守突擊嘅戰術，竟然就可以搞亂咗法國。係啦，隔離嗰邊咧就係、是、最著名嘅連尼加，最後一場俾格拉咸泰來換走咗啦。係啦，你破唔到卜比齊頓嘅記錄啦。真係多謝格拉咸泰來咁啊！誒，次名出線啊！啊，呢個單係啦。咁啊，其實佢出線啦，其實都好灰嘅，因為佢抽到咧，佢出咗線之後係對荷蘭啊。其實咧，整屆賽事裏邊咧，可以話丹麥對荷蘭呢一場波咧，係佢哋童話嘅最重要，即係最難過嗰一關啊！乜點解咧？係啊，因為即係荷蘭國家隊喺嗰陣時咧，如果你 J 球星嘅話咧，呢隊咧係最癲。哇！正啊！呢隊真係。三劍俠在齊度，古列治、列卡特、雲巴士頓，後防朗盧高文，還有這個已經在荷甲做了 N 屆神射手的柏金、啊、這個法蘭迪保亞都在這裡，不過當時真的很年輕，但是那時候是一隊米高斯大，是一隊哇、即是連追星是追到教練追到教練都中得那些是的，但是他最壞就一個位置不行，那個位叫龍門揾个龙门，其实由八十年代开始已经都系佢噶啦。啊，四强嘅呢一场波咧，亦都系因为揾布基良其中一次犯错咧，出型打空气咧，就令到咧即系丹麦嘅一个名不见经传嘅呢个中锋啊，呢个轩力拿神咧就顶入咗其中一球，咁啊第一个波咁样啊，咁啊令到咧就系、是。丹麥咧喺呢場波咧，其實咧輾轉咧呢個軒力拿神真係名不見經傳嘅咁樣，咁啊但係咧就啊竟然咧可以幫丹麥喺呢場波入咗兩球，咁咧就結果2-2打和，互射12碼，最估唔到咧令到荷蘭入唔到，令到丹麥入到決賽射失12碼嗰個人咧係叫做就係叫神中嘅係啦嘅神射手雲巴士頓，哇邊可能啊！真係你明唔明啊？俾舒米高捉，舒米高系捉曬，系捉曬啊！唉，真係俾即係舒米高。雖然嗱，其實整屆防線佢都係領導住個防線噶啦，啊，都係靠佢，佢係最大哥嗰陣時踢緊曼聯噶啦嘛，已經啊。係啊。咁啊，之但係咧，喂，打到雲巴士頓喎，12碼喎，竟然俾舒米高捉曬路喎。同埋唔好唔記得咧，舒米高由第一場嗰陣時咧，其實明顯係未收身嘅，嗰、那個攬咧。係啦、啊。哇！嗰嚿慳攬咧，直頭係哇，切出嚟幾好肉噶！啊，真係哇！但係睇到佢去到四強，哇！你真係估唔到，真係專業球員，真係專業球員，已經係 fit 到咧。哇！大佬誒，即係有個肚腩，嗰陣時諗住，喂啊，難得假噶嘛，契財編咗成季啊，大佬放假俾我啊，飲多兩杯啤酒啦咁樣。唔係咯，諗住帶住嚇嗰陣時得嗰五六歲嘅卡斯伯舒米高咁樣就去。系喎，太叫我五六歲啊咁樣，咁啊，所以嗱，所以咧就呢一關其實最難過，但係又過到聲美超強嘅荷蘭都過唔到丹麥，係啦，因為童話最重要嘅一張，但跟住咧就係去到呢個德國啦，啊，亦另一隊聲成個賽事聲美最強嘅球隊，係啦，咁啊世界盃冠軍重要，啊呢、這個時候咧就本身係西德啦。
咁但係咧，參加呢屆比賽嘅時候咧，柏林圍牆就已經倒下咗啦，跟住就已經合併咗啦，又加咗最黑人憎咩咧？加咗東德嗰啲叫森馬嗰啲人入嚟啦，冇錯啦，已經喺度噶啦。哎，咁啊死啦！然之後版圖打咁多，咪加咗啲勁人入去喎，咁樣咁啊。即係去到決賽對住德國，其實德國都係一隊非常之強嘅對手嚟嘅。九零年先，仲要係大賽經驗極度豐富嘅球隊。係啦，咁樣咁，但係呢一場波咧，可以話丹麥咧，亦都係發揮佢嗰種功利足球嘅極致啦嚇。咁啊，呢場波咧就係佢嘅穩手突擊係贏曬啦，基本上可以話係啦，啱使啦，係啦。咁啊，即係呢一場波咧，穩手突擊嘅戰術啦。咁頭先我哋一路都講緊穆拿里遜，係一路都係用呢一種戰術嘅。咁咧令到咧就德國咧當時嘅一眾嘅前鋒咧，即係嗰啲奇連士文啊、阿和拉啊嗰啲咧，當時唔肯定係咪和拉咧，即係嗰個烈度啊，用緊烈度，和拉後備嚟嘅，係啦，空中霸王烈度。咁咧，喂，全部都係虎兽精神，即系全部都。喂，你谂下嗰阵时德国嘅阵容系咩咧？嗱，有前面都有奇连士文啦，有列度啦，中场有希士拿啦，又系小巨人。就嗰届就嗰个射入个去好靓嘅罚球嘅希士拿啦，穆拿啦，防中有巴治和啊，系啊，仲有就嗰阵时冒起艾芬堡啊，仲有啲布林美嗰啲仲喺度啊，系啦，等等高拿，咁罗曼仲系伊拿，咁你哇嗰阵时真系。粒粒皆星同埋世界杯冠军阵容咪骨干嘅嗰时系，冇错啊！咁但系咧，俾两个唔识嘅人，一个叫韦福特，一个叫庄约翰赞神。赞神啦，赞神就系之后去咗阿仙奴嗰个啦。系啦，呢个时候未去阿仙奴，打完系啦，解咧识嘅就系、是、得、本来就系赞神啦，上半场啦就嗰个波一射挂网，咁、哇丹麦咁啊领先紧已经系成场，咦咁啊！咁啊，德國咁諗住即係德國，你就算俾你領先咗德國，誒唔會驚你嘅呢啲，又係識計算嘅球隊，又係有乜即係同埋韌力十足咁啊，諗住落後之下咪同你攻咯。啊，下半場有一個叫舒米高嘅人做出咗一個好關鍵嘅撲救，就係呢個奇連士文離門都好近嘅，一頂俾舒米高一嘢咁樣撲出，哇！真係～舒米高即刻大震。舒米高咧最犀利嘅就系嗰啲超强嘅反应啦吓，咁啊除咗升前同埋个禁区入边嘅统治力，系啦，哇，完全展示咗出嚟啦呢场波。咁跟住之后就俾下半场末段啦，叫做就系后段时间就系一个反击，就韦福特扣过咗啊，唔记得系一个好似希麻定边个咧，咁啊就左脚射入禁区外射入咁样啊，2-0。咁你講開呢個韋福特，其實有少少嘢講嘅就係，佢本來咧，第一二場都有出嘅，就係、是、頭兩場都有，咁亦都係正選，亦都係即係叫做係，即係俾嗰陣時丹麥傳媒覺得係陣中少有啲係比較踢法比較侵略性嘅球員嚟嘅啦，即係中場嚟嘅啫。啊，咁但係咧，佢踢完第二場對瑞典之後咧，就中途離咗隊。點解咧？因為佢個七歲嘅女咧係丹麥嘅。因為患咗一個血癌，就佢老婆打嚟話：哎呀，好醫生，好緊急啊，唔得啊咁樣。咁啊，穆拿里遜就話：屋企人重要啲嘅，咁樣冇嘢，重要過屋企人嘅，你翻去先啦。咁樣就係，咁佢就同佢請咗假，咁樣就翻咗去咁樣。咁翻咗去之後咧，咁好啦，咁諗住就未，佢都話未必會再翻嚟噶啦。咁樣好啦，咁啊，女女就啊叫捱過呢一關啦。咁樣咁跟住咧就同個女喺電視度睇住球隊啊入到即係入埋四強夜埋咁樣就係、是。到個女就叫佢，不如你翻去踢啦咁樣就係、是，咁所以佢先翻去，係啦、決賽咁就出翻嚟咁樣，好戲劇噶又係。成哇真係好成為咗丹麥嘅奪冠其中一個重要功臣喎嚇。係啊，真係咁啊，所以同埋咧，同埋丹麥呢一場咧，就係、是、應該唔係呢場，應該佢哋去到踢完個分組賽之後咧，咁啊跟住咧有啲小插曲就係佢哋本來咧就係諗住就即係、繼續咁樣啦，跟住就。丹麥足總咧就話啦，啊，因為咁咧就私自咧就落咗決定噶，為咗咁樣就想多啲咧，咁啊，所以咧球員嘅家屬啊，佢女伴咧就可以即係嚟埋一齊睇啊咁樣。哇，咁開心！係啦，咁跟住個嗰陣時咧就，但係咧有個問題喎，酒店冇房喎，你諗下嗰陣時嗰個環境大賽咧，你點 book 到房咧？咁通常就咁啊，同個球員一齊分咯。
通以前點會啊？嗰陣時諗住就有懶有紀律嘅時候，就梗係會分開噶嘛。係啊，瞓碌架床嘅。哎，我仲諗住咁開心添，即係自己一間房嘅條女嚟到。本來就話，本來就應該分開噶嘛，就係、是、因為即係佢覺得就係、是。即係你知而家好多，你估個個都巴西咩？羅馬你有啲開波時都搏嘢咩？之前嗰晚嘢，如果唔係會狀態咩就？通常就唔係就咁啊！嚟到之後，跟住莫尼開頭嗰啲人就問莫尼醫生話冇噶，開頭個個都佢話咁咪莫尼醫生話點解冇火啦？跟住個作家話嚇，開頭諗住都係踢三場嘅啫嘛，都唔會進到級噶啦，佢冇 book 到咯，咁樣就係我哋球員有房已經算好好啦咁樣。咁跟住，莫尼醫生就宣布啊，你哋嘅家眷會嚟噶啦，你哋將會同你哋同房，跟住成班就哇 yes 咁樣啦，咁就係，咪咯，就可能呢一招亦都係可能就令到佢哋咧更加哇撲心撲命咁樣啦，就係、是。哇！真係成日咧有啲debate 咧話講呢啲大賽世界盃咧應否禁肉咧？應該禁色定咩咧？係啦，原來咧係初頭禁，後尾唔禁咧。分組賽禁，淘汰賽唔禁咧就最因為要釋放出嚟啊嘛，要啊最開心啦，真係係啊，咁所以咧即係真係好童話嘅。係啊，嗱咁啊，所以咧最後咧丹麥咧就順利2-0啊贏咗咧就係、是、德國啦，攞咗呢個歐洲國家杯嘅92年嘅冠軍，咁亦都咧係可以話丹麥咧到現時為止咧唯一一個咧就係、是、呢個國際大賽嘅冠軍嚟嘅。咁啊係啦，係噶。咁其實咧個原因頭先我哋大概講咗啦嚇，穩守突擊嘅戰術啦，什麼前鋒要回防啦，咁所以就算冇咗球星，冇咗米高盧特納都可以哇，其實就唔係好大影響嘅啫，真係冇乜影響可以咁講。而伯拉人盧特納亦都係因為咁樣就攞咗嗰屆賽事嘅 MVP。係啦。啊，咁啊，即係叫做開始貼近哥哥啦，咁樣雖然兩個踢波風格都有啲唔同。咁但其實咧，亦都你講原因咧，其實都唔好忘記一樣嘢，就係92年嘅歐洲國家杯咧，有個條例咧，其實咧就係同現代足球咧係背道而馳嘅，就講呢屆開始嘅，因為係啦。咁頭先講點解斯米高咁勁，又或者點解呢啲所謂嘅消極戰術啊、穩守突擊仍然可以大行其道咧，就係、是、因為喺92年歐洲國家杯咧，回傳俾守門員咧仍然可以用手接嘅，而丹麥係不斷地用呢一招。包括在決賽對住德國的時候，企住在隔離兩碼嗰啲後衞，跟住回翻孫米高，孫米高見你行埋嚟，我先攞手接翻咁樣。甚至丹麥係消極到中圈中場線猜緊，俾人逼兩逼，大腳回翻去俾孫米高攞手接都有嘅。所以呢一屆之後咧，就有一個好大的影響，就係之後回傳唔可以用手接啦。嗯，係啦，就係、是、因為就係用呢屆賽事嚟做一個叫做。叫做斬攬嘅線啦，就係話冇錯，呢屆仲得，之後就唔得啦。瘋狂地用啊，丹麥簡直係可以咁講啊！啊，勝以前嘅鳥籠戰術啊，諗到名啦啊！冇嘅，咁我都係覺得，咁你明知自己可能實力唔夠嘅時候，就梗係呢度諗啲方法，嗰度諗啲方法噶啦。我覺得呢啲又冇話啲咩，即係啲人成日話有用呢啲咁嘅勝之不武，此前贏咗就贏咗，呢啲都係計算之一。足球就基本上一盤計算嚟嘅。你懂得計算這些呢，其實已經是很足夠的了、就是、絕對認同、啊、所以呢丹麥呢在這些強手林立之下呢完全不被看好，本身是沒有機會玩的情況之下，突然之間後補身份拿了冠軍呢，完全就是一個丹麥的童話式奪冠一個、之後就是這個穆勒尼魯神就直頭被人當神咁擺，發到去就真的神了，這樣就出事了。就是輕輕講下丹麥往後的發展呢，就是既然這個尼魯神穆勒尼魯神咁犀利呢，咁啊連呢米高盧特納都俯首稱臣啊，佢我翻嚟啦，我翻嚟啦，咁啊結果點樣咧？就算正常嚟講，呢隊波而家咁成熟，加埋米高盧特納應該如虎添翼先係噶。但係米高盧特納唔回防喎、啊，咁啊大鑊啦，點咧？咁咪唔得咯，係啦。阿斯朗踢皇馬都要回防啦，咪咯，米高盧特納唔回防喎、啊。咁啊，结果咧就呢个94年嘅世界杯咧，就决赛周不入啊！真系，佢就系去咗外围赛嗰度，最后一场就索客，即系明明系打多一个人噶啦，都输俾西班牙，就系、是哦、最后咧就系得失球差唔够爱尔兰，就所以出局。哎呀，真系差之毫厘就谬之千里啊！
咁啊，跟住咧，往後咧，其實丹麥嘅發展咧，亦都唔係冇因為呢一屆賽事咧，就所謂突飛猛進啊，咁啊，或者一筆出嚟都冇啦咧。即係往後咧，最好嘅可以話係九八世界盃入到八強噶啦。咁啊，但係當時其實都係靠住前面兩兄弟 carry 住啦嚇。係。咁啊，同埋後防嘅孫米高啦。孫米高啦，係啊。亦都係啊。但係嗰一屆嘅即使當時咧，即係去到九1998年世界盃就已經換咗另一個教練啦，咁啊保祖漢神，咁嗰一個就比較平衡翻啲嘅，即係唔會太過消極嘅戰術。咁但係即係亦都其實丹麥喺去到九八世界盃嘅時候，其實已經係另外一隊，即係用都係用嗰啲咩杜夫廷啊嗰啲啊，都係硬正啲嘅球員咧比較多啲嘅。即係實而不華啲咯，你可以話嗰套踢法都係。係、啊。但係自從就係嗰次。之後丹麥開始逐漸換血啦，即係你孫米高嗰啲慢慢退落嚟啦，即係踢完個2000年歐國杯咁退落嚟。啊，米高盧特納就直頭九八世界盃之後就已經退咗落嚟一百強添啦，係啦。咁跟住就你其他嗰啲我哋之前講嗰啲咩韋福特啊、贊神嗰啲一早已經係嗰屆賽事之後都已經係慢慢退翻落嚟㗎啦，已經。嗯。咁之後去到真係九八世界盃之後上嚟嘅有啲咩就啲湯馬神啊。嗯，乾茶啊、辛特啊、嗰啲咩早讚神啊等等呢啲球員啦、啊，就要冇錯啦。咁啊，就所以咧，即係丹麥啦，咁樣咁咧就童話式嘅故事，非常之咧就係、是神離奇嘅一個故事嚟嘅，即係六合彩真係真係，我覺得呢個係我覺得係我哋今次節目嘅最離奇、最十年逢一潤咧，真係唔知幾時先會再有。係啊，咁樣。咁啊 ，OK， 咁啊，講完丹麥咯喎，咁咧其實咧，唔需要等好耐，等咗四年，喺另外一個96嘅歐洲國家杯裏邊咧，又有另外一隊球隊咧上演佢哋嘅神奇之旅嘞喎。嗱，嗰屆歐洲國家杯咧，丹麥都有入圍嘅，但係咧就已經係唔掂啦，已經就係要分到咗包尾出局噶啦、因為都係仲用翻四年前嘅冠軍陣容嘅話咧，即係為骨幹咧。就大家老咗四年就唔同講法嘅啦，就係咁咧，就大家可能開頭嗰陣時嗰屆嘅，琴日我諗，哎呀，冇啲神奇球隊有冇第二支咧？估唔到又真係有一支喎又。嗱頭先講開咧，講丹麥嘅時候咧，點解踢唔到咧？就因為呢個南斯拉夫咧就係俾人制裁啦咁樣。咁其實咧喺呢個巴爾幹半島裏邊咧，其實咧就亦都咧有好多唔同嘅。或者東歐嗰邊啦，咁其實咧，東歐啦，共產倒台啦嚇，咁啊共產主義應該話係九十年代初啦，呢一個東歐變天之後啊，係啦，就已經就啊又突然間好多國家出咗嚟啦，就冇錯啦，咁啊東歐咧就有一個好離奇嘅一個變天，咁咧就係一滴血都冇流過嘅，咁樣一個分離嘅國家分離，咁但係咧就一滴血都冇流過，就係著名嘅天鵝絨革命啊。咁咧呢一個咧就分裂咗邊個國家咧？就係、是、呢、這個叫做由捷克斯洛伐克，呢個捷克斯洛伐克分裂為捷克同斯洛同埋斯洛伐克啦，冇錯啦，係爭啲講錯添啊，真係。咁啊嗱，其實咧如果大家好記性嘅話咧，都記得之前我哋講過一啲關於捷克嘅一啲球員嘅時候咧。其實他們以前咧仲係咧，哇識俄文多過識英文嘅，即係仲係咧喺嗰個好封閉嘅角度裏邊咧，即係唔知出邊世界，完全唔知出邊世界點樣嘅嚇。咁啊呢個捷克咧，話説咧就93年咧，其實咧就第一次咧就叫做喺呢個歐洲國際足協註冊成立咁樣啦嚇。不96年嘅歐洲國家杯咧，其實捷克咧只係第一次咧參加咧就係國際性嘅大賽嘅啫啊。其實你如果講翻個背景嘅話咧，其實就背景係93年先成立，就唔會有啲咩戰績噶啦，係咪？咁你話就算咧喺陣中裏邊嘅球員咧，其實你識得嘅都唔多嘅，即係稍微叫做有啲咩有外流嘅球員，其實都唔多嘅。即係以前啦，你話90年代初嘅時候，捷克最多人識嗰個咧，就叫做史高拉菲，即係呢一個係90年世界盃咧，曾經咪就係用頭槌嘅連中三元嗰個球員嗰個中鋒啦。即係16強對哥斯達黎加嗰陣時候，就曾經之後去過意甲踢熱拿亞嘅。咁你諗下嗰個年代可以去得嗰陣時嘅意甲踢嘅，就唔少嘢嘅嗰個就係、是、嗰、那個中鋒係叫最出名噶啦。但係你話分裂咗之後咧，佢就已經係慢慢淡出國家隊啦。即係年紀開始大嘅時候，咁到而家呢一個賽事嘅
分裂咗之後，去到呢個賽事，有啲咩球員最叫令人咧叫最認識咧？其實咧就唔多嘅，特別因為外流球員都唔多嘛。冇錯，就基本上咧就有一個叫做比較多人認識，較為多人認識啲，就因為叫效力嘅喺嗰陣時嘅德甲嘅多蒙特嗰度，係嗰個叫貝加中前場球員。嗰陣時仲要最衰係咩呢？貝加嗰陣時都唔係好出名，雖然佢踢多蒙特。咁多蒙特嗰陣時嘅教練咧就希斯菲特啦咁樣，其實咧就叫阿貝加去踢防中嘅，屌，即係咧扮泰路，即係九唔搭八嘅啫，即係玩嘢啫，叫佢去踢防中嘅咁樣，咁所以亦都唔係一個好突出嘅球員。咁如果你話你大即係大家以前有儲英超貼紙簿啊，識多個嘅啦，咁啊亦都係 RIP 已過身嘅啦，咁啊就係呢個紐卡素嘅斯力石，斯力石咁啊幾位門將裏邊嘅其中一位咁樣輪流上陣嘅。即你最多都是識少少嘅啫，咁其他啲咧就全部都名不見經傳嘅，咁所以咧，打到入去呢、這個歐洲國家杯嘅決賽周喎，咁所以咧，我而家啱啱數翻咧，佢當屆啊喺呢歐國杯咧，即係佢決賽周嘅廿二個球員嘅名單之中咧，只係得六個球員外流嘅啫，嗯，係啦，咁咧仲要係得啲咩國家先？系啊，德甲嗰啲嘅啫，德甲咯，系德甲多嘅就系斯力石咪咯，除咗斯力石踢紧，除咗斯力石喺纽卡素之外，有啲都系德乙嘅啫，啊古卡嗰啲都系德乙嘅啫。哦，因为海沙罗顿嗰阵时系德乙，系啦系啦，嗰阵时海沙罗顿系德乙啦，系啦咁样。啊，所以你可以谂下，即系嗰个水准，其实系嗰阵时话系唔会有人会预计到佢哋会系有啲咩成绩出嚟嘅。系啦，咁咧咁啊，但系咧入到去呢、這个。歐洲國家杯的決賽周，咁咧去到決賽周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可以咁講啦，大家唔識嘅球員咧，就開頭第一場波對住呢個德國嘅時候咧，其實佢哋輸2-0嘅，咁啊都冇乜嘢啦，即係一個好正常賽果啊，覺得就係係啦咁樣。咁其實咧之前我哋有提過呢一場波咧，就係當時嘅教練咧排個陣咧就比較特別啲，咁啊擺咗普波斯基打中鋒，嗯，結果咧喺前面咧就俾人淹沒咗嚇，咁啊即係俾嗰啲德國嘅後防淹沒咗嘛。咁但係咧又有高高大大嗰啲惡高頭望住佢嗰啲咁樣，結果七十分鐘喂唔掂啊，咁樣換走佢啦。咁但係咧，去到咧就係由第二場開始咧，就呢度捷克咧就開始咧展示佢哋，慢慢展示佢哋咧嗰種不為人知嘅潛力同埋實力啦。咁咧其實咧喺呢個分組賽裏邊咧，佢哋有隊強隊叫意大利添嘅。係啦。咁啊當時咧就直頭咧喺呢個分組賽裏邊咧，直頭將意大利扮埋出局添嘅。嗯，即係佢哋又贏咗呢個意大利2-1嘅嗰場波。係啦。意大利當時亦當然啦，未有巴治奧啦，因為巴治奧當時就落選咗啦。咁守門員咧就可以話係近年嘅意大利裏邊咧，即係都叫最渣嗰個噶啦，叫佩雷斯。其實佢都唔渣噶啦，不過都 O， 即叫做近年裏邊個水準唔係最高嗰一位啦。雖然亦都有馬甸尼啊等等啊，哥斯達古達嗰啲。同埋最主要就係因為咧嗰陣時個教練叫咩咧？叫沙基。自沙基最中意最出名系咩啊？佢中意啲星旗尾點嘅排陣。哦，金場係啊，俾阿路出嚟啊咁樣。即係金場上一場咧，就可能就用咗呢一個迪比阿路前面，哪怕可能let's say 啊，迪比阿路拍呢個卡沙拉基咁樣。今場波唔知點解你又出翻個基艾沙拍住迪比亞路咁樣好地地咁樣就係、是後防本來又集出比拿利和，今場波又集邊又唔知出邊個唔知出咩泰索迪嗰啲咁，你做乜鬼啊？又係真係咁所以即係意大利其實1996年都係一個歐洲國家杯都係一個低潮嚟嘅咁啊。咁但係咧就不能抹殺咧，其實捷克裏邊咧其實個實力咧就喺分組賽裏邊開始慢慢展現出嚟啦。咁啊當時咧就出線啦，去到。八強嘅咯喎，咁啊捷克八強嘅時候咧，就遇到咧呢個葡萄牙啊，八強係遇到葡萄牙，葡萄牙係啦，咁啊呢一場波咧其實就贏1-0嘅啫，咁但係咧就呢個普波斯基啊喺呢一場波裏邊咧，比賽嘅下半段咧，比賽嘅下半場咧就入咗一個咧驚天粒射啊，哇！係啦，世紀粒射啊呢個真係幫助呢個捷克咧就係殺到呢個四強添嘅，哇！即係開始熟悉啦喎，其實嗰啲人咧依家可以出嚟啦，分組賽入波嘅尼維特啦，
頭先講一路史米沙啦，係啦，史米沙。嗱，史米沙仲特別啲添，點解仲要多人識咧？因為原來嗰陣時史米沙咧，就係嗰陣時個教練阿烏連咧個女條仔嚟嘅，即係準外父嘅教練係佢。準女婿咁咪即係雲寶米同雲馬維克。系啦，哦，靠关系嘅咁样，又唔系。但系你唔好理喎，就系阿准女婿嗰一句入波逼和俄罗斯三比三先出到线嘅喎，就哇，真系啊咁啊，所以咧就出咗线，跟住再靠啊头先讲普波斯基出嚟啦，史米沙出嚟啦，贝加打翻去啊呢个最擅长嘅进攻中场位置啦，冇错啦，一个人当然系。够唔提噶啦，咁啊就系呢个利维特啦，嗯，铁人啦、啊、呢、这个铁人啦、啊，咁啊哇，点解啲人咁犀利嘅咁样啊？咁啊出下出下咁样，咁原来咧就全部都有实力嘅好手嚟嘅，咁啊所以咧过咗葡萄牙呢关咧，啊跟住咧去到四强对法国咯，咁啊当时嘅法国咧同四年前九二年当然不可同日而语啦，系咪？已经啲新星冒起啦，就系头先我哋所讲仲未入选嘅迪西利已经系一个后防大将啦。啊，仲有呢一個係中場有一個咧，咩啱啱叫做多人識，開始多人識嘅，仲有頭髮嘅斯丹啦，咁波爾多嘅斯丹啊，係啦，就係嗰季之後就轉去呢個祖雲達斯啦。係啊，其實咧就當時咧，仲有啲提名啲嘅應該係佐卡夫嘅。係啊，佐卡夫啦，就係呢個又有啦。佢就有啲咩誒名過斯丹嘅嗰陣時好似係嗰陣時已經成名咗啦，跟住仲有你仲未計嗰啲係已經去咗意甲嘅咩卡林堡啊呢啲球員啊就係。哇！咁你哋嗰陣時會覺得哇，法國應該就可以搞掂呢隊捷克啦啩？係咯，咁啊，但係點知去到四強嘅時候咧，又係即係去到呢隊法國咧，都係過唔到呢個捷克啦嚇。十二碼係啦，又係咁啊，射十二碼輸咗係啦。咁啊入到決賽咯，咁啊決賽咧，又係決賽常客呢個德國啦，啊成日又係對翻德國呢個分組賽嘅仇人，手下敗仗喎咁樣，咁啊但係咧呢一場波咧要講下德國咧其實就好慘嘅，咁咧就因為太多傷兵啦，啊咁所以咧就額外咧就係申請咧啊要去再徵召多兩個人入伍咁樣，咁所以咧就其實德國咧當時咧個實力咧亦都係打咗啲折扣嘅。嗯，當時咧雖然有奇連士文喺度，咁但係咧其他嘅前鋒咧未成名嘅，即係比阿何夫嗰啲咧，仍然咧都係呢屆賽事咧都係籍籍無名嘅前鋒嚟嘅啫，未出名係啦，咁樣咧出名嘅啫。咁啊，其實咧嗱，一場波咧決賽咧都要講下喎，咁啊因為咧捷克咧話嗰時高歌猛進，士氣又好啦，咁啊國內咧就有啲人。係好普世歡騰啦，跟住仲要咧，其實呢啲大球會咧已經咧相繼去到捷克下榻嘅酒店咧，就話我要簽你，我要簽你咁樣啦，即係係諗住入曬場又睇板咁樣噶啦，準備就係啦，咁樣咁啊士氣大振咁樣啦。咁其實呢一場波決賽咧，阿貝加咧其實係發燒嘅，啊咁但係咧發燒咧佢仍然咧都堅持上陣。咁呢一場波，但係佢又有個波喎，咪喺呢個十二碼。先領先一比零，我哇掂啦，係嘛？即係對住德國隊，你得翻啲老弱殘兵啊，咁多傷兵啊，我而家士氣又好，質素咧又高，咁我而家就領先你一球咁樣啊，諗住德國都自由硬你啦，係嘛？點要諗住做另一隊神奇球隊啦？係啦，點知咧就頭先提過嘅呢一個當時仍然名不見經傳嘅比阿何夫咧，就喺後備入替。系啦，就接应薛基开出嘅罚球。诶，龙之子薛基啊，系啦，后赛搞掂一比一追和。喂，入到去呢个加时啦，啊，嗰时加时嗱黄金入球噶，大家记住，非常重要啦。加时系黄金入球嘅，咁黄金入球就即系加时一入波咧，就可以判嗰队波赢。边队入波就边队赢噶啦。啊，咁啊谂呢样嘢出嚟，嗰个天才咧就系谂住咧。去到加時嘅時候咧，就鼓勵大家去進攻啦嚇，唔好咧大家防守啦，就搞到大家仲防守啲。左防守，哇黐線啊！我失咗波咪冇得玩我，梗係唔去啦。黐線嘅啊，即係一個失敗嘅一個構思嚟嘅。咁但係咧就結果咧又真係呢個黃金入球咧就決定咗邊個攞冠軍喎。嗯，但係咧喺呢個比阿何夫人從之中突然之間一個左腳咧就求其抽埋去嘅啫。点知后边嘅呢一位高巴，高巴
其实整个分组赛佢都打得好好噶啦，即系都帮你。就算决赛成场绝对大部分时间都救咗唔少波噶啦，已经就。点知呢一个波咧，就因为可能佢想接与唔接之间，冇谂过吓、你德国嘅前锋你射得咁渣噶嘛，跟住就咁射埋嚟我度，咁结果就扑咗个波入网。系啦，咁啊，结果就呢个黄金入球之下咧。咁亦都求證咧，當時亦都因為咧係有啲越位嘅嫌疑定係咩啦咁樣，咁亦都咧係需要咧就退庭商議嘅。咁結果最後即問一問旁證啊，係啦，嗰陣時未有 VAR 嘅就係啦。咁結果咧就都係判呢個入球成立。咁啊，結果咧就呢個捷克嘅神奇之旅爭一步啫。咁就可以攞到冠軍。可惜最後俾阿何夫摧毀咗啊，真係。但係嗰一屆。嘅捷克已經係令到人好多另眼相看啦，已經就覺得哇！呢隊東歐球隊真係唔少嘢啦，就係。係啦，咁啊嗱，呢隊攞到亞軍啦，咁其實咧個原因咧好簡單嘅啫。其實我頭先咧都已經不下好多次咧，即係不下數字講過啦。只不過係冇人識嘅啫。其實啲人係勁嘅啊，因為呢個捷克斯洛伐克就算係分裂咗都好啦。他哋都係不嬲喺一個封閉嘅角度度成長啊，係好少接觸外界世界。記唔記得我哋以前講普波斯基嘅時候，你話要出去打工咧，要30歲以上先可以出去打工，仲要同黨申請啊！當時係同黨申請啊，係啦，俾你先得啊咁樣。咁所以你諗下，啲人係幾咁，即係就算幾有料都好，都係冇人知佢哋又唔知外邊世界點樣。自從呢次嘅歐洲國家杯之後咧，啲球星出曬嚟其實喺呢一次係啊，咁其實呢一次就好似係啊，咁啲球星咧就喺呢一屆之後咧，亦都之前咧以前咧就淨係踢嗰啲布拉格斯拉維啊、布拉格斯維斯巴塔啊，嗰啲係啦。咁但係咧呢一屆之後咧，就全部咧出曬啲歐洲大會嗰度啦，可以咁講。係啦，好似貝加就去咗利物浦啦，就係冇錯。貝加就話就係夢想成真，因為佢由細到大就係話即係睇以前你佢仲話喺捷克封閉國家，佢就係可以。即係可能知少少先可以睇到，就係嗰陣時細個睇就睇利物浦噶啦，就係。所以就真係佢嘅愛隊啦，可以嘅就係。跟住普波斯去咗曼聯啦，係啊。維達就去咗拉素啦，係嘛？即係史米沙之後輾轉，史米沙就未去咩嘅，但係輾轉咧去過法甲，亦都之後就去咗係啊朗斯，跟住之後再轉埋去。利物浦啦，等等，系啊，咁啊，即系甚至你话啲中场嗰啲什么比积啊咩啊，系啊，比积二又去咗马体会啦，又系啦，即系呢啲啊，即系你谂下啲人系几咁啊，原来系几有实力嘅，咁啊俾人候住咁样啊，只不过大家唔识，佢哋又唔知外边世界点样嘅啫，最主要嘅原因就系咁样咯。咁啊，但系咧，即系讲开捷克往后咧，即系经过咗呢一年，经过咗呢一次嘅欧洲国家杯神奇之旅之后咧，佢哋嘅发展咧同丹麦咧可以话系有少少相差啦，即系有少少相反啦。佢哋咧就之后就真系可以话人才辈出啊，可以咁讲啊。真系呢一届赛事可以话系为咗之后千禧年代初嘅黄金一代咧打好咗一个好好嘅基础啦。系，虽然佢哋98世界杯系入唔到决赛周。捷克好得意噶，佢哋喺世界杯咧系经常性入唔到决赛周嘅，入到之后咧都系要去到2006年系成班已经老变咗老嘢之后咧，嗰届佢先入到嘅就系。咁啊，但系哇，欧洲国家杯佢嘅表现就不嬲都系几好啊，几唔错噶。佢真系，佢就算一路由嗰阵时96年开始一路 keep 住到而家正常嘅，即系譬如正常今年已经踢嗰一届咧，都入到嘅喎决赛周。系啊，咁啊，除咗歐洲國家杯一路表現好之外咧，頭先你講黃金一代啦，往後嗰啲啊，即係之後嗰啲，係講緊啊，即係啊嗰個蕭藝術家嗰位阿仙奴嗰位音樂家嗰魯斯基，係魯斯基，獅子啊，魯斯基啊，巴魯士啊，真高拿呢啲，真高拿，即係再配合翻就係舊友呢一班就係咩？就係、是、普波斯基啊、尼維特啊、史米沙等等呢啲球員。係，咁可以話係一路去到2010年嘅年代咧，先叫做近十年就回落咗啦，冇乜啲新星湧現啊。咁但係由嗰一屆之後去到2010年咧，可以話 keep 住都有佢哋嘅球星出嚟嘅啊。係。所以咧就呢個96年嘅捷克成為神奇球隊，為國家嘅足球隊咧就往後嘅十幾年嘅發展咧帶嚟咗一啲可以話係革命性嘅影響啊！好犀利！即係
亦都話俾大家聽，就係唔一定係一定要最後捧杯先係神奇球隊嘅，即係總之你創造一啲係大家全世界都估唔到嘅成績嘅時候咧，其實都足以係做神奇球隊啦，就係啦。好啦，咁啊嗱，講完呢個捷克咯，咁跟住咧，我哋咧就不如講一啲咧喺球會級嘅啦，除咗國家隊之外咧，其實啲球會咧都會喺一啲嘅聯賽裏邊咧啊，叫做突然之間彈起啊咁啊神奇之類，可以喺聯賽嘅一季裏邊發生都得嘅。即係好似之前我哋頭先開頭所講嘅李斯日成咁樣啦，就係係啦。咁啊，哇！今次我哋揀嘅呢一隊咧，啊咁誒，我諗其實而家同你講翻咧，呢一隊波曾經係攞過西甲冠軍咧，我諗就真係幾難想像噶啦，真係啊。應該咁講啦，呢一隊波咧，最近咧就即係呢個球季就唔係咁好啦，因為咧係要跌到落去呢個西月 B 是第三級聯賽的 Third tier 啊，唔使捉我哋自殺，唔係西丙啊 ，Third tier 啊 ，OK， 即係其實即係丙組咯，唉，你講嚟講去就咩啫，即係捉埋啲咁自殺啫，真係買有啲人懶勁啊嘛，捉錯處啊嘛，個個都做先生喺度改補噶嘛，廿招啦，係，唔了解個意義噶嘛 ，anyway 啦，係咯，咪咧，啊咁啊。係啦，咁啊依家咧就哇唔係啊買呢隊波咁樣，但係咧其實咧喺1990年咧，其實佢咧係攞過呢個西甲冠軍嘅啊，咁啊仲有咧呢一隊波咧，其實咧有唔少嘅球星咧係超勁嘅經典球星踢過啊，包括就係呢個李華道都踢過㗎，真係白必圖啊、李華道啊，係啊，係。90年代他哋啲球探已經去到咧西誒呢個巴西嗰度咧，就揾埋啲最高質素嘅外援啦。嗯，所以咧即係都捨得使錢㗎嗰陣時都係啊，同埋啲揾嗰啲實力球員都犀利，巴西球員啦都犀利啦。嗯，雖然大嗱唔係喎，巴西講葡萄牙文咁，但係咧呢一隊波係西甲嘅，咁啊講西班牙文啊，咁啊但係即係溝通大致上都 more or less 啦，都不成問題㗎啦。係啦。其實咧講呢隊波咧呼之欲出啦，咁啊就係呢個拉科魯尼亞啦。冇錯，其實拉科魯尼亞咧喺90年代中咧就慢慢開始咧，就頭先講過透過收購啲白必圖啊、李華道啊等等咧，已經開始慢慢就係一隊實力都唔錯嘅分子嚟嘅前列球隊咯，可以話就係。但係就爭標就真係唔使諗佢哋，因為其實西甲大佬啊，咪咯西甲。你嚟去有邊隊咧？話俾我聽就係、是、馬體會咯，攞過噶馬體會。你諗下，馬體會喺90年代都係攞過一次咁大把，其餘嘅時間即係唔好計呢一隊拉科，就淨係得兩隊。哎呀，真係即係當然就係皇馬巴塞啦，從來唔使諗啦，係呢兩隊嘅啫。咁啊，呢拉科魯尼亞雖然咧即係實力分子啦，咁但係咧。一路啊，去到咧，即係叫做1998-1999咧，就開始有啲眉目啦。咁啊，因為當時咧就揾咗一位教練咧，就伊魯列達。咁佢咧就係一個令到拉科魯尼亞咧從實力分子變成一隊真係能夠爭標啊，兼且咧就係長時間喺呢個爭標行列嘅一個教練嚟嘅。嗯，佢咧就首先1998-1999嘅球季咧，已經帶領球隊咧就係攞到呢個聯賽第六嘅位置啦。咁啊，跟住往后咧，喺之后嘅一季咧，1999-1999年咧，更加带领拉科魯尼亞咧就攞埋呢个西甲冠军添。咁啊，个里边咧，其实咧喺呢个过程里边咧，嗱，当时咧谂你都要谂翻1999-1999年咧，就其实咧另外两强咧，咁巴塞咧当时咧就1999-1999咧就好似系经历紧呢个好似应该唔系经历紧云高二乱，咁啊都不过当时咧1999-1999年咧都叫做荷蘭幫開始在呢、這個叫做巴塞啦嚇，叫做巴塞啦，係啦，即係巴塞有荷蘭幫嘅時候咧，其實個成績就永遠都唔係好噶啦。咁啊，另外咧就亦都要講啊，當時嘅皇馬咧其實都係粒粒皆星嘅。咁1999-1999年咧，皇馬喺歐聯嘅時候嘅戰績就好好啦。咁但喺聯賽裏邊咧，有一場咧就關鍵嘅賽事，其實咧皇馬咧就係俾拉科魯尼亞咧就5-2大破咗嘅。哇！哇！非常關鍵賽事啊，呢個真係5-2大破咗，非常之即係清風送爽嘅一場賽事，顯示出就係拉科魯尼亞嗰種進攻嘅質素啦，同埋咧就係風格啊，咁啊可以話係技術型優勢嘅進攻風格，而前面又有入到波有掃弧嘅射手，咁啊呢個咧就係拉科喺嗰一季咧點解攞到冠軍咧最大嘅殺著嚟嘅，可以咁講啊。
咁啊，头先讲咧，嗱都介绍一啲人啦。其实个原因头先讲，有苏嘅射手，咁啊，其实咧不嬲都有啲实力球员。呢、這、一个球员咧就往后咧就更加咧就系去踢呢个欧洲顶级嘅球队嘅，虽然唔系皇马，唔系巴塞，咁啊，不过咧就踢第三。呢个球员系嗰季先加盟嘅啫，仲要系。系啊，即系大家讲开荷兰射手嚟，佢特别系嗰个年代，一系就咩啫？古华特啊，系咯、啊。一系咧就嗰阵时喺荷甲啊，帕金啦，或者系嗰阵时喺荷甲冒起啦，已经做紧入球机器嘅云尼斯到来。啊，哈索宾基啊，云同埋哈索宾基咁样都唔会数到，都未到系，都未数到佢呢一个嘅。呢一、這个之前系冇人识嘅。拉夫喺边度签佢翻嚟咧？就喺另一隊嗰陣時西甲嘅下游球隊特內里費嗰啲簽佢翻嚟嘅。哇，唔係特內里費，我以為就係曬太陽嘅啫喎，踢波嘅咩？係特內里費，而家梗係唔知去咗邊添啦，已經就係、是。啊！嗰陣時都仲係西甲分子嚟嘅，叫做。嗯。咁咧就喺嗰度簽佢翻嚟嘅。呢、這個球員叫咩咧？呢、這個叫馬卡爾啊。係啦，啊呢、這個可逆可鋒嘅馬卡爾啊！咁呢一季裏邊咧，就幫拉科魯尼亞咧就省咗22粒，咁咧就係成為咧球隊嘅首席射手。啊，咁啊，當然啦，佢入到波咧，不嬲，即係馬卡爾咧，技術係幾好嘅，咁啊，頭槌身形啊都唔錯，咁樣衝刺力都幾好，射術唔錯，咁都要有供應先得㗎。咁啊，當時咧，其實拉科魯尼亞咧，亦都有一眾咧，就係巴西籍嘅一啲好有實力嘅一啲進攻球員嘅。呢個如果你講呢個中場嘅大腦啦，就一定係呢個查文拿啦，係啦，係啦，佢呢個巴西嘅進攻球員啊，咁啊技術又好啦，入到波啦咁樣。咁其實咧呢一季嘅拉科即係大家都唔好撈亂，其實係未有華拿朗嘅，係往後因為華拿朗嚟咗呢個查明下咧，先至慢慢就失去咗佢淡出，係啦，係啦。咁呢季未有華拿朗嘅查明下咧，就係、是、呢個進攻中場嘅主力嚟嘅啊！即係呢條友雖然係紀律就麻麻地，係啦，又但問題就真係邊個紀律好咧？卡卡咁啊，巴西係唔需要講鄧家，鄧家係你啊，鄧家啊！咁啊幾咁，所以就係、是、就有啲就呢個查文拿就做一個中場嘅大佬啦。咁啊側邊有個防中，亦都係巴西嘅幹斯卡奧啦，就之後用皇馬嘅。真係大家都記得啦，嗰陣時六條煙之後咧，除咗馬基利尼之外咧，馬基利尼隔離嗰個防中都揾好耐嘅啊。其實咧呢、這個幹斯卡奧咧，當時咧即往後去咗皇馬咧，都有擔任過呢個位置嘅。即係等於你大家而家成日話啊，卡斯美魯，卡斯美魯。即係你而家諗翻下，而家卡斯米魯嘅角色就係呢幹斯卡奧做噶啦。係啦，咁樣咁啊，其實幹斯卡奧都係當時係防中大佬啦。咁啊，另外都仲有啲巴西球員啦，係嘛？咁啊，馬里奧啊，嗰叫咩啊？梅魯斯華啊，梅魯斯華就係呢一個咧。梅魯斯華咧就係呢個94世界盃嘅巴西嘅正選中場嚟嘅，就係、是。哇！都是一個防中嚟噶啦，就係、是、嚇、啊、所以殺曬啦，即係巴西幫咁樣啦仲有個後防有一個，雖然是西班牙國嘅，但係就係巴西嘅歸化球員嚟嘅，就係呢一個當拿度啊，就係、是、係啦，呢、這個老將嚟嘅，其實已經三十幾歲噶啦，但係問題就係佢喺後面做一個定海神針，可以話係冇錯，即係憑佢嘅路數。係即係可以話係帶領住條後防，所以點解當年拉科？其實可以都係叫攞到冠軍，其實呢一個球員都係其中一個主要功臣嚟嘅。係啊，咁啊，當然隔離咧搭住咧呢個尼拔啦嚇，摩洛哥，摩洛哥國腳，嗱好記性啲，大家都記得之後咧有踢過熱刺嘅咁樣啊，嗰陣時守門員咧就桑高啊，啊哈密龍啊，哈密龍咧即係嗱。哈密龍咧就好嘅龍門唔多，桑高可以話係叫第一代啦。啊！哦，唔係噶，哈密龍唔係佢往後，往後啊多啦。啊，唔係哈密龍，佢之前都有噶，以前有叫甘奴噶，九零世界盃嗰、那個。哇！就係、是、嗰、那個都嗰、那個就係、是、嗰、那個好好啊！嗰陣時係非洲頂級龍門嚟噶，亦都係九零世界盃入選過最佳陣容嘅，就係、是、寶方嘅偶像啊！呢、這個就係、是、啊咩啊？寶方偶像原來係呢、這個甘奴啊，係啊。就是、寶方之後，我問話點解以前寶方係踢前鋒嘅，就點解要守籠嘅？因為睇咗甘奴守籠。哇！咁大影響力啊！係啊！哇！佢我以為米拿大影響力，甘奴都大。係啊！咁啊嗱，所以
即係乾奴之後，跟住桑高係啦，跟住之後就卡文龍，其實都出過唔少好嘅龍門嘅，其實卡文即係非洲嘅水準嚟講係卡文啦，啊咁近年就啊安娜娜啦，咁啊係啦，不嬲都有啲係原來不嬲都有啲唔錯嘅龍門嘅喎，咁啊當時桑高啊可以話係卡文龍當時嘅主要嘅呢個正選門將啦嚇。咁啊，即係另外我哋頭先之前都有提過嘅呢個左路嘅隊長啦，啊呢個好圓嘅法蘭啊，啊呢啊即係個左腳好純，不過容易傷啦，呢個衰嘅就係呢一季係比較多傷嘅，咁啊踢咗，係容易傷啦，呢個就廿二場嘅啫，咁樣咁其實咧即係講翻咧呢個拉科魯尼亞啦，攞到1900年嘅冠軍咧，就係最主要就係呢一種咧就係實而不華，又應該咁講，有實力又有。有其實都幾華麗的一隊巴西幫、就幫他哋咧就攞咗呢個冠軍。咁亦都可以話咧，即係呢個伊魯列達咧呢一個教練咧，都係開拓咗咧往後嘅呢個拉科魯尼亞嘅頂尖嘅幾個球季啦嚇。咁、因為咧之後咧往後嘅四個球季，其實佢哋咧有三個球季咧都係喺頭三名嗰度完成嘅。嗯、等於你諗下，好似近幾年嘅馬體會咁樣啦，啊，皇馬巴塞之後，第三個就係佢啦，咁樣啊，甚至我諗喺嗰陣嗰段時間，拉科魯尼亞嗰個位置更加係能夠挑戰呢個皇馬巴塞添啊，因為係啊，即就算攞唔到冠軍，都起碼都有時係會可能力壓是但一隊去攞個亞軍咁樣嘅。冇錯啊，係啊，咁即佢哋嗰個實力更加接近啊，咁啊，我冇記錯，好似有一季係。是不是就是華倫拿冠軍就是肥賓帶的時候的有時候我說亞軍就反而是拉科不是皇馬巴塞哇我記得好像是的文迪達在華倫的時候應該是、當時就另外是、亦都是肥賓的成名之作啦、樣啊、但是在華倫這邊、即拉科呢其實在伊魯列達帶領之下呢也都捧過2002的這個國王杯的冠軍啦、咁其實咧，佢哋嘅歐聯咧，亦都係常客嚟嘅喎。咁啊，亦都咧試過咧喺呢個2003-04嘅球季咧，就殺到入去四強嘅。啊，我哋之前講列斯勁啦，殺到入四強，其實拉科都有啦，殺入四強噶，都好犀利噶。係啊，拉科最記得就係嗰場有一場就係對住 AC 啊，就係唔知主場係啦，主場輸幾多？4-1啊，唔係主場贏翻4-1，作客輸0-3，係啊。啊！主场就赢翻你4-1，系啦。主场输0-4，系嘛？啊，唔系主场0-3，系啦。唔系主场赢四，睇下先。啊，唔系作客输1-4，系啦。主场赢翻3-0，诶。啊，好似系4-0啊！主场赢翻。啊，上下啦。Anyway 啦，总之反击翻系啦。系啊，好犀利噶咁样拉科啊！当时嘅 AC 米兰咧就。有啊，即係大家都識噶啦。啊，嗰陣時2003-04嘅，當然即係嗰啲加道素啊、派魯啊、啊舒夫陳波啊、雷哥斯達啊嗰啲啦嚇。咁啊，哇，即係都咁誇張喎！嗰陣時一拉科嘅功力啊，諗到真係一隊好神奇嘅球隊啦嚇。咁啊，即係咁講咧，大家可能會覺得話，頭先我哋講提起嗰啲華倫嗰啲唔神奇咩？嗰啲咁樣，但係問題我哋再。即係呢樣嘢點解會話拉科再成嘅？即係因為佢哋之前個歷史就係嗰一屆冇記錯，就淨係佢哋大家有錯可以改正翻啦。係佢哋史上唯一一次嘅聯賽冠軍嚟嘅，頂級聯賽冠軍。華倫之前都曾經攞過，可能70年代嗰陣時嗰啲。但係問題呢個拉科係即係空白紙一張嚇，即係當然你話係西甲嘅前列份，但係問題我都未攞過冠軍，就係嗰一年爆咗出嚟。哇！咁樣啊，即係。實力分子變成呢個真係可以西甲挑戰皇馬巴塞冠軍啊！咁所以咧，1900年咧就可以話係拉科魯尼亞嘅神奇之旅啊！啊，嗯哼，都咧即係拜除咗頭先巴西幫啦、教練咧伊魯列達之外咧，其他嘅球隊咧有少少削弱啦嚇，尤其是巴塞嗰邊咁啊，所以就不過都係一個好巨大嘅成就嚟嘅。好啦，咁啊好啦，講完拉科魯尼亞啦，咁啊跟住落嚟咧。啊！嚟緊咧，我哋就都唔係隔好耐，隔四年啫。2004年咧係一個喺足球壇裏邊咧係特別嘅一年嚟嘅。嗱，因為有個特別嘅人出身啊，產生咗一個特別嘅人出嚟啊，因為產生咗一個特別嘅人，好啊，產生特別嘅人先啦，好啊。Special one 係啦，2004年產生咗一個好特別嘅人，呢個特別嘅人咧就經過好多係咪叫巧合又好啦，又或者係可能係佢。
本身呢啲咧，即係嗰啲所謂咩啊？紙係冚唔住火嘅一個咩？一個你好似螢火蟲咁樣，去到邊度都會發光發亮咁樣嘅，遲早都會爆出嚟嘅。係啦，遲早都出色嘅男人啊！真係咁啊！2003-04年咧，就講下球會級先啦。咩咧？即係咧，2002-03年嘅波圖咧，其實已經攞咗呢個歐洲足協杯嘅冠軍啦。啊，咁當時歐洲足協杯嘅，咁但係咧2003-04年嘅波圖咧，直頭咧攞埋呢個歐聯冠軍添喎。啊，呢嗱波圖嘅喎，咁你即係大家諗起波圖咩？就係喂葡超嘅傳統勁旅嚟嘅啦，班霸級參加歐聯呢，好正常嘅，成日都歐聯常客嚟嘅啦。呢個係今時今日嘅諗法啦。或者咁講咧，由呢個80年代開始都已經開始，即係就算你話。間唔中有時可能甩，但不過歐聯成日基本上，因為佢一係奔飛加噶，呢兩隊實見到啲名嘅出嚟嘅就係、是、啊歐聯常客。問題就去到幾去到邊一個位嘅啫，可能去到啊16强，哇、啊、8强最叻仔啦啩，應該就係、是、啊咁啊、嗯嗯，但係咧嗱，波圖直係攞埋冠軍喎嚇，咁、啊、嗱、其實之前咧，士砵亭、奔飛加同波圖咧，即係三個都分庭抗禮嘅。咁但係咧，即係喺大概係2002年嘅時候咧，波圖咧就揾咗個教練翻嚟，咁咧就令到佢哋咧就喺呢兩季半嘅期間咧，就喺呢三隊裏邊咧就一枝獨秀飆咗出嚟啦。啊，呢、這個教練咧就當然就係特別嘅人啦，特別嘅人啦。啊，呢、這個特別嘅人就係呢個摩連奴啦，係咪？波圖出身嘅摩連奴啦。其實當時咧，即係教波圖之前嘅摩連奴咧，其實都冇踢過啲職業嘅足球啦。咁啊，一路都係即係教波就其實都係哇，又喺巴塞做翻譯，又做助教，係嘛？即係呢個偷下師，嗰、那個偷下師，呢邊又偷波俾粒神，嗰邊就偷阿雲高爾咁樣，係咪？啊，一得閒就同哥迪奧嚟傾下偈。其實佢只不過係集國家之大成，但係唔知佢教波得唔得嘅噃，係咪？嗰陣時係摩連奴啊。咁跟住就翻到嚟就葡萄牙開始咗佢嘅執教生涯啦，都叫做短暫教過奔飛加咁樣，就做一個叫做暫代教練咁樣啦，就係、是、啊咁，但係你話暫代，因為大家又覺得睇唔到啲咩成績嘅暫代，可能嗰幾場咁樣，嗰短短時間咁樣就係、是、好啦，就算俾你之後喺啲可能啲中游球隊，大家可能覺得啊，你中游教到成績。咁係咪真係可以證明到你係一個真係咁 special 咧？咁樣好啦，嚟到波圖啦，啊就可以見下真章啦。因為話曬都係國內班霸球隊，啊歐洲賽常客啊，嚟到呢度就睇下你咩料。係啦，啊咁啊嗱，即係講開佢帶嘅波圖咧，其實喺呢個歐聯嗰度咧，佢哋你而家睇翻嗰條。過關斬將嗰條線咧，我可能覺得咧，佢即係打嗰啲隊咧，都唔係好犀利啫嚇，啲咩里昂啊咁咋咁樣就係咯嚇，咩摩納哥咋咁樣，咁但係咧，我哋要回翻帶咧，佢16年前喎、啊、其實呢啲隊咧，全部咧都係當時嘅實力分子嚟嘅喎，咁啊嗱，佢哋喺先講下分組賽先啦，其實波圖喺分組賽嘅時候咧，已經係力壓呢、這個馬賽係。當時咧，帕迪遜啦，係啦。啊，當時嘅馬賽有邊個咧？其實咧，啊，當時嘅馬賽已經有呢個杜奧巴噶啦。就係之後會同佢古劍重逢嘅杜奧巴。係啦，啊，唔係古劍重逢，即係之後合作嘅杜奧巴就係。係啦，哇！當時即係馬賽都，哇！原來都係啲實力分子嚟嘅喎嚇。咁啊，領壓馬賽叫佢出線咁樣啦，咁啊。咁啊，去到咧出到線入到16强咧，其實咧就係咧呢一屆咧波圖嘅神奇之旅裏邊咧，就係最重要嘅一關啊！啊，對住咧係如日中天嘅曼聯啊，輝瑞嘅曼聯啊，已經改咗個陣式去符合呢個歐洲大陸嘅踢法嘅曼聯啦。歐陸式嘅嗰季咧嘅曼聯咧就係咩？就係、是、有 C 朗加盟咗啦，就係、是。係啦，就點咪就亦都係嗰。嗰季咧就開始就叫做即係開漸漸啊，係叫後碧咸年代，因為碧咸嚟咗隊啦嘛就係。係冇錯。係啦，咁開始就佢哋嘅歐陸式嘅踢法。嗯。問題咧就係對住波圖啊，首回合咧作客波圖嘅時候咧就輸咗1-2嘅。係，即係呢個
作客首回合應該是波圖作客曼聯咧，波圖輸一比二。波圖主唔係首回合波圖主場贏二比一。波圖主場贏二比一，係啱。波圖主場贏啦，係。咁啊諗住大家都覺得，費爵爺帶領之後次回合翻翻主場應該穩陣啦，就係、是、贏一球都得啦，已經就係係嘛。咁啊嗱，次回合啦，次回合咧，咁啊曼聯翻翻主場咧。其實史高斯上半場咧已經係入咗波噶啦，係咁基本上咧，如果保持住啲記錄咧，出線嗰度係叫曼聯嘅喎。冇錯啦，咁但係咧，即係下半場咧，講開突然之間有個罰球啊，就完場前啫，就唔係下半場嗰陣時九十分鐘啊，你係啦，有個罰球啊，咁啊，即係你知啦，啲葡萄牙咧好波之人咧，咁咧就你估佢唔到嘛，嗰陣時有個迪高，咁啊，但係咁啊都係個罰球，其實個罰球咧。就咧，當時咧，俾曼聯嘅守門員咧都已經捉到路噶啦。咁但係咧，嗰一位曼聯嘅守門員咧捉到路，飛身埋去撲，但係撲完之後咧，個波咧就撲翻喺自己前面嘅小禁區嗰度啊。係啦，跟住咧就俾呢一個咧叫做哥斯癲下嘅人飛身鏟入，真係突然間喺呢個階段咧就竟然咧就可以領先翻呢個曼聯。三比二嘅喎，即係兩個合合界係嘛？係啦，咁啊即係冇受波啊，仲要完場前。本來曼聯就作客入球咧，就優惠咧就領先緊，咁但係突然間完場前三比二，哇！真係真係利物浦反擊啦！呢、這個真係，即係曼聯嘅球迷真係都唔係反擊啊！即係再一次即係失手之後，跟住就總之就一比一呢場波，咁啊就係兩回合之下咧，曼聯就輸一球就出局。係啦，咁啊呢一個守門員咧，即係我諗曼聯嘅球迷咧都咁亦都係咧，呢場波亦都決定咗呢個守門員喺曼聯嘅前途啦。係啦，亦都咧令到咧呢個費 Sir 咧就要鼓起真係下定決心啦，真係得起心肝，我一定要換個籠啊！我換個35歲嘅籠都要換啊！我成條防線都要執噶，斯維斯達嗰啲啊，咩奧沙嗰啲都係唔可以大用噶啦，咁樣揾啲艾夫拿啊嗰啲翻嚟啊，要啊真係係啦，龍門係邊個咧啊？都係你講啦，係都係當屆嘅美國隊長，後援啊，後援啊，後援啊，係啊咁啊，其實後衞就即係唔受得壓力啦，好明顯啦。咁啊之後去愛華頓，其實佢個表現又水準又平穩翻嘅，喺曼聯嗰度係一甩手甩腳啫嘛。因為曼聯個要求太高啦，可能就對佢嚟講，可能係啦。咁嗱，呢場波對阿摩連奴咧同埋波圖嚟講咧，即係最重要嘅，因為咧呢一度過咗曼聯之後咧，往後咧其實咧佢哋咧喺呢個八強嘅時候咧就對里昂。咁啊，當咁啊贏埋啦，係啦，贏埋啦。咁啊，兩回合咧應該係4-2嘅。咁啊，時嘅里昂咧，即係你唔好睇少啊，其實都係實力分子嚟噶。咁啊，當年嘅里昂咧都有好多球星啦，係咪 ？P 組啦，係咁啊，罰球。其實艾爾巴啦，當時嘅艾爾巴係啦，佢喺里昂啦。咁啊，其實呢兩回合裏面佢都有波入嘅。咁喺嗰陣時嘅法甲，其實里昂係雄霸咗好多屆嘅呢個法甲冠軍嘅。當時嘅巴黎聖日門亦都唔入流啦，可以咁講啦。嗰陣時梗係唔入流啦，都未發達。中衰係啦，冇錯，中衰啦。嗰陣時叫啊咁啊，里昂咧就係好多屆嘅法甲冠軍嚟嘅。佢喺2010年代咧就即係呢個2000年代咧，佢哋咧就係法甲嘅成7年冠咁上下噶啦。我就係記得好似係7年冠，我唔夠膽講。係啊，咁上下啊，係啊，咁上下冇錯啦。啊咁啊嗱，過咗呢、這個里昂咯，咁啊去到四強啦，咁啊即係呢個波圖咧就遇著頭先我哋提過嘅呢個拉科魯尼亞啦，咁啊結果咧就拉科頭先我哋講過啦，進攻力好犀利噶嘛，什麼華拿朗啊咁樣，咁但係咧竟然咧即係呢個摩連奴咧就發揮咧呢個專門針對對方球員嘅針對性部署咧，就兩回合咧僅贏1-0咧，夠啦，仲要係靠咩咧？次回合作客拉科。射不過12把，係啦，數字贏咪得咯咁樣。嗱嗰陣就俾大家睇到咩叫功利足球啊，就係比功利足球更功利嘅功利足球啊，就係啊，兩回合拉波贏1-0對拉波，咁啊記得入決賽啦喎，啊真係，其實決賽咧，其實佢哋嘅對手咧，同佢哋一樣都係咁神奇嘅，一隊奇兵啊，嗰屆嘅，嗰屆其實咧就大家咧個心咧就。唉，都係想摩納哥贏噶，其實，因為嗰陣時摩納哥咧，一來佢神奇啦，二來其實摩納哥咧有個人咧
嗰個前鋒咧，其實就俾皇馬放棄嘅。即係大家好同情佢個遭遇啦，可以話就係。即係明明嗰個前鋒咧，嗰個射手嚟，直頭射手嚟嘅，就應該好有質素，係足以喺皇馬立足。點會立足唔到咧？就係、是、就係因為個名氣唔夠，咁唔夠聲味。太難了，那時皇馬的六條煙啊，大佬魯爾啊加朗拿度，他已經霸了兩個位了，他沒有機會啊，其實是根本是啊，他是一個很有實力的前鋒來的，那叫摩連迪斯啦，沒錯啦，大家一定有印象啦，所以呢他也都在這個進級過程裡面，摩納哥其實淘汰了皇馬的，還要是摩連迪斯幫手送他們一程啊，系啦，咁所以咧，即系大家觉得，哇！呢、這个神奇之旅去到最后，即系希望可以摩纳哥啦，或者系摩连迪斯咧，就可以出翻啖气啦。咁啊，仲要当时嘅摩纳哥咧，其实咧亦都有好多咧，其实诶往后都去啲大会嘅，咁啊，包括咧就系、是這個、古利啦，系啦，呢个诶古利当时应该叫做巴塞嘅梦二队里边嘅梦二，嗰阵时系梦二啦，系咯，系啦，咁一个都几主要嘅，系咯。就是夢二的其中一個逆風啦，係咪？艾夫拿嗰陣時都係摩納哥啦。真係費 Sir， 真係就因為輸咗俾波圖之後要重整防線啊嘛，咪即刻喺度揀卒咯。艾夫拿咁啊，係啊，咁亦都係即係呢一屆嘅摩納哥係左閘啦咁樣。咁但係咧，就算即係呢個摩納哥呢幾個咪實力都好啦，咁但係咧去到決賽嘅時候咧，喺呢個爹哋摩連奴，當時未做爹哋啦，當時咧都係非常之冷酷嘅摩連奴咧，就係、是、呢個精精密計算之下咧，竟然咧就係憑住呢個穩手突擊之下咧，令到呢個摩納哥下半場即係七射零中，而3-0大炒佢哋，3-0大炒呢個摩納哥。頭先講摩連迪斯啊，即係仲有啲進攻嘅球員啊等等啦，咁但係。都竟然在下半場要追分的時候，俾你入了一球，好啦，跟住我要追，跟住入第二球，我要追，去到輸到第三球。但係點解我成個下半場會係7-0咧？真係3-0。摩納哥當年仲有一個咩咧？係未出名嘅艾迪巴約，哎呀，艾迪巴約未出名嘅巴約，係嗰陣時仲係僆仔嘅艾迪巴約。哇！真係咁啊！呢一屆咧就係、是。摩連奴的波圖咧，可以話係一個神奇之旅啊！唔係，同埋點解神奇呢，我哋講係因為佢拿住嗰班兵咧，其實一講出嚟咧，係嗰屆賽事因為咁樣先出名。之前大家可能真未必會係識嘅。我睇你講邊個先啊？唔係嗱，拜亞一就識啦，可能係龍門嘅老將拜亞，保羅費拉拿之前邊人識咧就點講呢個先嘅跟住啊，卡華路啦，係卡華路，咩紐盧華倫迪啦，啊呢、這個左閘嗰、那個啊，即係頭先有射破曼聯嗰個哥斯甸亞啦，係係，跟住之後踢熱刺嗰個帕祖文迪斯啦，係冇錯啦，文尼治啦，嗯，之後跟咗佢去車路士嘅，係啦，跟住喺決賽有份入波嘅咩卡路士阿爾拔圖啦，到就係嗰屆賽事之後都已經自己揼咗啦，已經就係、是。跟住嗰陣有個巴西中鋒叫做迪里爾啦，都係之後有得咗噶啦，已經。跟住就算 even 啊，哇後備啊，後備有啲可能之後都會有啲人識嘅，保新華啦，係啊，列卡度哥斯達啦，嗯啊 OK， 跟住有個俄羅斯嘅中場咩阿倫尼斯夫啦，呢個好重要嘅呢個係，係呢個好重要，因為有份入波嘛決賽。是南非射手麥咖啡 Benny 麥咖啡 Benny 那個不是 James 那個沒錯 Benny 麥咖啡還有一個後備龍門沒找出場的但是現在就應該多人認識了叫紐盧啊龍隊的領隊是啦哇厲害啊原來那時候啊為什麼紐盧的球又不是很像摩連奴呢真的不是喎，但係咧有陣時睇方文咧，佢話佢不時都請教摩連奴嘅喎，係咪？教波方面睇啲波唔係好摩連奴啊。咁啊，頭先你話佢不時請教摩連奴嘅，係啊。嗱，頭先你講咁多個人咧，其實咧，尤其是進攻嗰方面咧，啲人咧，你即係依家去翻睇翻咧，其實嗰啲人咧，全部係摩連奴嘅時候先勁嘅啫。離開咗摩連奴或者摩連奴離開咗波圖之後咧，就唔勁啊。即係好多時候都係。嗱，你頭先講咩達利呢個所謂嘅巴西中鋒，其實即係不嬲喺
波圖都已經不是一些什麼、尤其是摩連奴離開之後都不是一些什麼很犀利的巴西中鋒，或者他可能就算在摩連奴那時候、或者之後可能、在葡超做山寨王不出奇，但又是出到去已經是不懂踢的了，已經巴西根本就完全沒有、沒有入過巴西國家隊了，不會，巴西這些是不會入不入流的，對巴西來說這些沒錯啦、另外、Benny McCaffey、其實是老實說在、真的阿爹地救回他的，老實說 Benny McCaffey 剛剛在阿積士90年代尾出來，哇好厲害、南非射手、世界盃又好像挺 sharp 之後呢、其實他失蹤了很多年了，真的你是、輾轉又借嚟借去，跟住去到波圖嗰度，跟住係阿摩連奴先用得佢勁，重新嘅咋。跟住後屘咪轉咗去玻璃般，係啦，踢咗玻璃般。其實踢玻璃般都唔係特別差嘅，都 OK 嘅，係啦。往後有啲咩洛基祖利亞嚟到之後咧，跟住麥卡菲就變咗後備嘅中鋒，即係其實都唔係啲咩好頂級嘅球員。即係你而家諗翻進攻嗰班咧，其實呢一班人咧係融入咗阿摩連奴嗰個戰術。可以，尤其是咧就係、嗰個反擊嗰度咧，因為佢哋夠直接啊嘛，啊咁同埋其實波圖我唔知道你係咪專登嘅，你頭先數漏咗一個最重要嘅球星啊，係邊個咧？係啊，就係咧呢啲雙中鋒後邊嗰一個迪高啊，啊係喎，就數漏咗迪高喎、迪高先至係最緊要。嗱，調翻轉啦，迪高呢一個咧。就會真係無論喺之後喺摩連奴睇嘅，或者唔非摩連奴睇嘅咧，都表現到自己嘅級數啦。冇錯，係啦。咁但係迪哥係咩咧？迪哥就係摩連奴咁多年一成功嘅球季啊，就必須要有嘅球員嚟嘅，就係一個可以個人嘅穿針引線能力好強啊，創造力好強啊嘅一個進攻嘅中場球員嚟嘅。就算你往後去到車路士。你可以話阿林柏大擔任呢個角色啦，或者可能係阿洛賓卡同杜夫嘅突破都係啦。咁、但係往再之後咧，去到國際米蘭咧，史尼達就係一個翻版嚟噶，完全 copy 嘅。係啦，咁啊，再之後咧，皇馬當然就奧斯爾啦。啊，任何一代都係嘅，即係摩連奴嘅戰術裏邊就好依賴進，尤其是進攻嗰度，即係交曬俾你哋噶啦。其實呢一屆嘅波圖都睇得出嘅，佢嘅戰術裏邊就係後防喺度擠壓啲空間。其實你頭先數嗰啲人咧。即係咩文尼治啊，帕祖文力斯啊，咁啊，嗰啲等等啦、啊，嗰啲係啦。卡華奴嘅中堅咧，即係啲中場線同中堅咧，其實都即係都係擠壓空間啊，防守咁、但係進攻嘅時候咧，交俾前面幾個靠個人質素或者係咧好少人數嘅合作嗰度就搞掂你，係嘛？即係所以呢一屆嘅波圖係隱約見到啊摩連奴嘅嗰、那個陣式啊，或者係佢。為未來的球壇咧，就係、好一段時間嘅帶嚟一啲革命性嘅影響啊，顛覆性革命性嘅啫，真係革命性戰術上啊，顛覆性嘅影響啊，真係係啊，喺呢一屆嘅波圖啦，即係係啦，咁啊呢個波圖亦都就係打起咗摩連奴呢個人啦，要調翻轉就係、其實之後去咗車仔嘅故事，大家都明白㗎啦，已經知㗎啦，係啦啊 ，the rest。is the history， 所以就係製造一個 the special one。special one， 其實睇翻嗱，最後講多少少就係、摩連奴喺呢一屆嘅歐聯咧，即係最尾你睇翻啲片段咧，我臨尾最後幾秒鐘等球證吹雞嘅時候咧，摩連奴咧碰歐聯嗰樣咧，同六年之後咧喺國米嘅時候咧碰歐聯嗰樣咧都係一樣嘅，就係大家都好興奮。但係佢就唔係好興奮，好似懶係好 cool 咁樣，懶係好 cool 冷靜咁樣啊！好似成日都係預咗啦，咗啦，即係波圖嘅時候其實已經係咁啦，係啦，唔係話即係咩轉去車路士啊，咩突然間即係一躍龍門升價十倍咁樣就唔係因為咁樣而囂嘅，係不嬲都係咁嘅。嗯，係啊，咁所以就即係咧，2004年咧球會級嘅嗰度咧。就彈咗對波圖咧，就呢個神奇之類。嗱，應該咁講啦，2004年就唔知應該算唔算係咩公理足球抬頭啦？公理足球抬頭啊，咩唔知咩升入攻啊咁樣咧，氣象大變咁樣。嗱，球會級就有呢一個咩，就係有爹哋帶領嘅波圖啦，就因為一套公理足球，咁啊就彈起咗國家隊。嗱，即係呢個歐聯踢完啦，大約一個月到啦，就係、個零月到啦。在一個國際賽事有一隊國家隊又是靠這套比我覺得甚至乎是比爹地這套更功利的足球更功利的足球彈起了的而他們是成為什麼呢是成為史上我可以說呢
都算唔算係第一隊呢？啊，可能之前以前有啲都比較都未，可能唔係第一隊啦，亦都係少有嘅。係就算攞咗國際賽大賽，都不被即係好似冇乜民心嘅一隊國家隊。我都好憎呢隊波。就算我是所以唔係咁，當然可能他哋自己的國民就好開心啦。當然，佢哋國民就好開心。咁但係我哋作為球迷嚟講，作為球迷啊，梗係好真啦。即係頭先嗱，我頭先講爹哋咧就唔肯定公平啊。咁但係咧嗱，我講呢隊波咧，其實老實講，我相信亦都好多人真係覺得佢哋係 N， 佢哋先係真真正正嘅 NT football 啊。你諗下呢隊波最黑人憎係咩咧？佢喺個淘汰賽階段。是淘汰，即系连赢咗两队，系好得民心，亦都好有娱乐性踢法嘅球队啊嘛！呢个先黑人憎啊嘛，真系嗱，头先其中一队仲要系我好中意嘅捷克，嗰阵时都系黄金一代嘅捷克啊，但系死得不就系嗰就系、是、嗰、就是、一年先黄金最黄金一代啊！嗰年嘅嗰年真系抽赢荷兰嘅时候，分组赛嘅时候啊，最巅峰最好睇嗰年啊！真系嗰场波咧，嗱都诶，依家讲咗场波先啦，四强嗰场波啦吓，真系咧，其实咧一眨眼咧就唔知点解就捷克就出咗局噶啦，即系可能你第系啊系啊，一眨眼出咩事啊？出个讲咁样球，嗰阵唔系黄金入球，嗰阵又有咩又另一个天才叫银球妻有啊？又系唔知边个天才谂出嚟银球。加时上半场逼你入波，跟住就唔使踢下半场，迷咯又系，比呢个黄金入球更加变态。即系如果你话你 sell 呢条桥咁，咪可以攞到好多钱嗰条呃钱嘅呢条友啫。呢条友真系呃钱嘅，呢场波就系讲紧咧就四强嘅赛事。咁啊，捷克咧当时咧，可以话系头先提过好多人啦，即系我哋头先讲捷克嘅时候。咁去到呢個時候，即係魯斯基啊、真高拿、巴魯史啊，咁啊嚇。咁但係咧，喺呢一場波，當時仲有冒起嘅獅子啦嚇，都係未戴頭盔嘅獅子，好犀利嘅嗰陣時。啊，呢一屆嘅賽事可以話嘢一戰成名嘅。咁但係咧，就係喺捷克對住呢一隊波係四強嘅賽事裏邊，突然之間加時上半場嘅尾段有一個角球。那個角球就開咗埋去近處有個人掂一掂咗之後咧，就突然間頂一頂嘅啫，係啦，頂嘅啫。跟住咧就個波入咗網之後咧，跟完場啦。我諗慶祝都未慶祝啊！那個球證吹雞完，因為嗰陣時已經係加時上半場嘅尾段嚟嘅，最後一擊106分鐘啊！啊，死唔死？就係咁樣一眨眼，即係大家都唔知咩事嚇，輸咗啦。就是、可能分分鐘有些人可能就啱啱，唉，急尿去咗廁所先啦，嗰啲咁樣就係、是、一出嚟嚇，點解賣廣告嘅咁樣嘅？點解冇得睇嘅咁樣？就係咁，對波就咁樣淘汰，捷克就嚇咩事就死咗啦咁樣。咁有陣時咧，即係你話死嘅話咧，都係快死都有好處嘅。咁樣死咗都唔知咩，唉，真係啊咁啊嗱，一場波係一場咧，亦都係非常之經典地違反呢個足球嘅 anti football 嘅一場波嚟嘅。不過我俾你聽，呢隊波咧係整屆賽事都係 anti football 噶啦，係大普嘅。咁啊，開股先啦，呢隊開啦，2004年嘅歐洲國家杯裏面嘅希臘啊，希臘神話，即係美希臘神話係。喂，大家諗下，希臘呢個國家又愛琴海，又旅遊勝地，應該睇落應該好超噶嘛，係咪先？就係、是、啊，應該好崇尚自由奔放嘅國家，點會踢埋啲咁嘅波㗎？點解踢埋啲咁嘅波就要由咧佢哋嘅呢個教練講起啦？啊，嗯，咁佢哋教練咧就係咩人咧？就係、是、呢個德國籍嘅呢個列哈格。哦，呢個咧喺未教希臘之前咧，都未成為一個衰人嘅。佢哇，仲係一個叫做咩啊？曾經都叫做算係名帥噶，因為佢帶領一個就係、是、佢帶領海沙羅頓以升班馬姿態就贏咗德甲冠軍噶。冇錯啦，嗰陣波利卡仲係僆仔嚟嘅咋，奶嘴嚟嘅咋，97、98球季啊咁樣，哇！呢、這個冇錯，突然之間成為呢個名帥咁樣。咁啊，接掌呢個希臘國家隊啦，咁樣。咁其實咧，佢就喺呢個分組賽嗰度咧，即係外圍賽嗰度咧，其實咧亦都有即係兩大勁旅，佢不嬲都唔被睇好噶啦。咁啊，當時咧就係有呢個核彈頭嘅烏克蘭啦，
另外咧有即係努爾啊等等嘅呢個西班牙啊，咁啊佢哋不嬲都唔係出線嘅熱門嚟㗎啦。嗰陣時係出兩隊嘅，即係外圍賽嗰陣時啊。咁但係咧，佢哋咧喺頭兩場波咧，其實佢哋都輸咗俾就係西班牙同烏克蘭，但係之後咧就八場全勝，跟住直頭首名出線添，咁啊咪話連連下格咁樣，喂好似～好配合呢個希臘國家隊咁樣喎，咁樣即係嗰啲戰術啊咁樣。啊，當時亦都冇乜啲咩特別大牌嘅球星喺呢個希臘國家隊裏邊啦。老實講，唔係應該咁講啦。首先講希臘啦，除咗呢個外圍賽之前咧，喺2002年世界盃嘅外圍賽，因為嗰陣時都係列哈格教緊嘅啦。嗰陣時其實嗰陣因為希臘咧就當然出唔到線啦，但係亦都喺分組賽喺小即係外圍賽度咧，亦都係排唔知尾二定尾三咁上下嘅就係。但係問題有一場波，我覺得已經再睇翻就係有啲端倪，就係嗰場咩咧？就是、最後一場係點啊？就係、是、作客英格蘭嗰場。當大家會覺得就係英格蘭嗰場波，只要係即係贏咗咧，就嘅肯定出線㗎，就是、肯定首名出線㗎啦。但係嗰陣時會覺得哇，嗰陣嘅英格蘭希臘邊係對手嚟㗎？但是他们就是那套这样的踢法，那套是功利踢法，是令到英格兰基本上是攻不入那么滞，就是一路还要领先到2-1，领先到是保时阶段，不是咸爷那个靓绝罚球，临尾那一刻都射了十脚八脚的咸爷都。是啦，射了脚软的了，阴功，我觉得又是他啊，那当时看的时候就是，哇，为什么好像罚球又是他，角球又是他。哇！連佢追個波嗰個又係佢啊！嗱，佢側邊嗰啲密碼難民嗰啲做乜鬼啊？咯咁啊，咁好啦。咁你嗰陣時其實覺得哇，呢隊希臘其實都唔少嘢喎，好似都幾堅嘅，有啲端倪。因為嗰陣時我最記得就係列哈格啊嘛，嗰教練又係。係。到而家呢個你話個外圍賽咩？好啦，但係嚟到就算決賽周都會覺得，去到決賽周另一回事㗎啦。你外圍賽。西班牙當年嘅話外圍賽之王啦，成日永遠都去到決賽周咪腳軟啊！咁啊有一樣嘢咧，就好好客觀咁反映出就係希臘嘅佢哋嗰個希望嘅。其實咧喺呢、這個有啲賠率裏邊咧，其實咧希臘咧係呢個150倍嘅次冷門啊！大冷門係邊隊咧？拉脫維亞，哎呀，你真係估到啊！係啊，拉脫維亞。喂，大佬啊，淨係嗰屆拉脫維亞入到決賽，我已經覺得係非常之大嘅冷門嚟嘅啦。馬柏高夫斯基啊，帕夏斯嗰啲啊，哎呀，真係係啦，啊呢個就係咧次冷門嚟嘅啫，希臘啊，咁但係咧就16隊嘅次冷門喎，咁即係排第15啦咁樣。歐國杯揭幕戰就對住葡萄牙，當時咧就大家要。就大家要嗰陣時咧，我記得開波前咧，大家都等開波時，大家咧估緊咩咧？就算有線嗰陣時做節目咧，又有啲 party 形式噶嘛，有線嗰陣時嗰啲係中意個個就話葡萄牙贏幾多球，贏幾多球咁樣噶啦，就當希臘冇到嘅。點知上半場冇幾耐咧，佢哋講咩中場咩卡拉高尼斯就一個遠射收死咗個拜亞，跟住大家就覺得咦，領先個希臘，跟住喂葡萄牙攻擊攻唔入，咁就係下半場。再輸埋個12碼，啲2-0喎，咁就係要去到保時 C 朗嘅嗰陣時，仲係僆仔嘅 C 朗頭槌，衰翻1-2就係輸咗。嗰陣時好似大家都覺得唔係啊話葡萄牙輸咗，大家係而我自己都睇完之後覺得不敢相信葡萄牙輸咗，輸希臘喎、啊、大佬，真係咁啊係啦，呢場係贏2-1嘅結果，哇！竟然仲要係東道主葡萄牙係嘛？跟住我仲記得就係嗰陣時，我睇完第一場波已經係好唔中意希臘呢條波，大佬你咁樣踢波咁樣，大佬又係你都好似最後消極都唔消極。嗰陣時嘅葡萄牙真係又係黃金一代嚟嘅嗰陣時。嗰陣就係個就係咩咧？就因為就覺得葡萄牙，因為就個嗱葡萄牙嗰陣時講咗係叫做黃金一代咗好耐啦，但係咧就冇一啲杯揸手啊嘛，始終就係、是、啊。咁嗰陣嘅葡萄牙黃金一代開始，基本上最後機會嚟㗎啦。你無論雷哥斯達啊、費高啊，你嗰啲咩拜亞古圖嗰啲，全部三字頭㗎啦，已經年過30㗎啦。你再冇咧，就已經冇機會㗎。基本上仲要咁啱咧，喺自己國土嗰度做東道主舉辦呢個歐國杯，更加喂，好似係咪造就咗你，等你攞完個杯就退出國家隊咁樣咧？就係、是、好啦，好衰唔衰？第一場對住希臘，你咁落筆打三間，我就第一場睇完之後。哇！希臘呢隊波唔係啊，即係又即係攞完嗰種消極到唔消極，就好似全成場波就基本上就想嗱臨喺度磨完場咁樣，就係咁諗住你第一場贏啊贏俾你
我會覺得啊，你負碌贏咗葡萄牙啊嘛。第二場你等西班牙搞掂你咧，西班牙對住呢啲都掂噶嘛，應該。魯爾達摩連迪斯喎、啊，咁樣啊，呢啲進攻組合。咪係咯。有雲迪達咁樣，卡斯拿斯。仲有喎、啊，嗰陣仲有個冒起嘅費南度托里斯喎、啊。哦，係喎、啊。費托喎、啊，仲有個係啊。咁啊嗱，其實咧，但係去到嗱第一場 OK 啦，咁樣爆冷算啦，咁樣即係都唔係未見過嘅，咁第一場啊嘛，咁去到第二場嘅時候咧，對住呢個西班牙咧，佢又可以和到波喎，啊一比一可以追和到喎，佢、啊、明明係落後一球先嘅就係、是，係啊，但係咧就俾佢逼和又，係啊，就係、是、呢、這個。這個、呢個咧入逼和嗰個邊個咧？咁咧就叫查列斯迪斯。查列斯迪斯翻查翻呢個人資料咧。是沒有一個球季是入超過雙位數字的入球的踢了這麼多年球是沒有入超過雙位數字入球但是在這個希臘裡面在這一屆賽事裡面他入了很多關鍵神射手入了很多關鍵的入球真的很誇張、啊、這個追回好是1比1啦追回和啦是啊四分喎、哦、這樣四分搞到呢那時候我想著說唉想著雙牙一起出線搞到最後要什麼呢兩隊只能換一隊了唉咁啊，佢啊，即係叫好彩啦，咁樣咁啊。第三場頭先提過啦，對住咧就其實已經出咗局嘅俄羅斯，但佢又輸波啊。係啊，反而原來俄羅斯嗰一套踢法先可以恰到佢喎，即係話。係啊，咁啊，anyway 啦，咁啊都出咗線咧，即係去到即係呢個淘汰賽啦，咁樣。嗯。啊，咁但係咧，即係去到一路嚟講呢個希臘咧，頭先啊，去到八強啦，咁啊對法國。啊，系去到八强对法国，喂，对法国，法国嗰时法国啊，亨利又胜啦。法国嗰阵系啦，有亨利又胜啦。虽然就话即系嗰阵我记得系有斯丹嘅，咁但系咧，虽然就话法国嗰阵好多主力都老啦，即系斯丹嘅都已经卅几咁样，但系喂，且你唔系话对住希腊应该都掂啦，又系。點知就係又係唔掂嘅。系嗱，又系即系。最尾希臘都是一比零的戰術嘅，咁係啦，好似又係呢個查列斯迪斯入波嗰啲。啊，咁但係嗱，呢場波咧，希臘咧就開始咧，即係我諗佢哋開始對佢哋咧嗰種嘅防守啦，同埋咧，我諗大家有睇我諗喺呢一場開始咧，就係、是、嗰個希臘咧，就係、是、開始將嗰個防線咧縮到勁窄啊，即係邊線直頭去到咧，係邊線由得你出波嗰一隻啊！呢樣嘢係往後變咗四中堅嘅啦，佢哋已經八強、四強決賽嘅時候咧，誒睇得出㗎。佢哋一守嘅時候咧，哇，窄到啊！直頭淨係踢三分一個球場啊！我係講緊長度計喎，淨係踢三分一個球場，側邊係啊，係我諗係呢一場波咧，就係、是、守法國嘅時候開始㗎啦。即係因為咧，佢哋領先咗一球之後咧，就係咯，佢領先咗一球之後，呢場波好似係check 翻係邊個入先？但係 anyway， 佢領先咗球之後咧，其實法國係下半查理斯迪斯啊，都係查理斯迪斯。O K， 斯迪斯強攻、就是，我記得係薩高拿基斯個隊長右路啄出嚟，查理斯迪斯又係近門一頂咁樣就係、是、喺兩個中間之間跳起咁樣就頂入。有真係淨係識投槌嘅啫，真係好誇張嘅真係。哦，係喎，真係喎，即係全部都投槌嘅，好似啲入波都係。啊！睇下去到咧，即係下半場尾段咧，即係法國隊狂攻咧，即係尤其是哇嗰啲咩亨利啊，啲咩武器都出曬嚟啊，啲近射查斯古特啊，啲咁樣啊，好似反而呢啲咧，呢啲時候咧就仲啱希臘踢。係啊，因為縮到啲防線好厚，同埋收到好窄啊嘛。咁啊，喂、即係靠呢、這個白頭佬門將啊，呢、這個。George Cooney， 系啊，佐治古尼，尼高普利迪斯，系尼高普利迪斯，咁咧就呢场波发挥亦都超水准啦，咁所以令到希腊入到四强咯，啊，咁啊四强头先我哋咧就开赛嘅时候讲咗啦，咁啊对住呢个捷克银球啊，咁咪咁啊，其中一个关键就因为捷克上半场尼维特即系射门嗰下同个对方即系希腊嘅一个守卫拍撞到之后。傷了膝頭哥退下火線，其實嗰陣我有睇嗰場波，覺得唉有啲暗湧喎，已經就尼維特傷咗，但我都覺得冇理由啊，捷克應該都仲高啲嘅。但係當你見到射都唔入巴魯士射，又俾人撲出，
真高拿单刀对住大大个龙门都射斜嘅，哎呀大镬啦！你冇呀，真系大镬啦！你冇真系有啲越嚟越近咯，好似就系、是、就系、是、咯，李伟德系近系越嚟越近出局啊，大佬巴鲁斯又唔入，咁李伟德又话唔知咩膝头哥有三嚿骨都会伤膝头嘅，咁系咯，又系巧嘅咁样。啊！結果啊，真係啦！啊，頭先提過啦，銀球啦，106分鐘查列斯迪斯嘅頭槌入球啦！啊咁啊，結果咧就誒、欸、希臘咧就入到決賽，決賽誒、欸、又對翻呢個東道主嘅葡萄牙喎、啊！啊，贏過啦！諗住就係對葡萄牙，咦？葡萄牙個勢起緊嘅喎，應該就諗住葡萄牙灼希臘啦，應該就係、是、係咯，灼硬啦！咁啊，結果咧呢場波裏邊咧。葡萄牙咧總共咧就16次起腳，希臘只有4次攻門啫。咁但係個賽果係咩咧？賽果係希臘1，葡萄牙係0。入波個咧都係查理斯迪斯，是又係頭槌，又係頭槌，真係又係啦！今次各球攻勢咁樣頂硬。係咩啊？對決賽對葡萄牙啊，咁啊又係1-0咁樣。這場球尤其是葡萄牙，即其實、我想大家都有些印象，可能現在翻看 YouTube 找回這場球呢，是有、即以前的伍訪榮的一個片段來的，他是很罕有地作為一個新聞報導員，整場球都是說是一些反、有人說這場球是反足球、啊、防守足球抬頭、啊、悶蛋足球抬頭、啊、很難得地是竟然用一個新聞的平台去批評一個決賽的一對波嘅一個風格嘅，咁你可想而知當時嘅希臘係幾咁唔得民心。為咗我唔可以話佢為贏波，係為咗唔失波係幾咁不擇手段咧，真係幾咁防守係幾乞人憎嘅，真係啊！即係呢場波其實係冇乜 highlight 嘅，你可以話係當時係 C 朗啦，咁啊即係決賽嘅時候。佢同費高啦，即係都有啲起腳，咁但係啲起腳全部都唔係一啲。好有威胁的攻门啦，我咁讲啦吓。一系就总之就系、是，一系就争少少处边啊，一系就 C 朗直头系明明一次系过到个龙门，都系但系企又企唔稳啊，那个位又窄之下咧就又射唔入啊嗰啲咪。系啊，咁样咁就算控球权啦、啊、射门之多啊，都系啊即系呢个葡萄牙占优啦。咁但系最后都系啊赢波队咧就系希腊。系啦，都系希臘1-0嘅咁啊！我最記得嗰陣時咧，即係牆邊不停影住咧，有時就對嗰場波有睇 live 咧，不停影住牆邊係咩咧？啊，由西比我喺度嗰時，個個就影住佢嗰啲咁樣，真係好乞人憎嘅，大佬就係要影住呢啲，真係啊，即係由嗰個樣由有希望變到好似逐漸好失望、絕望咁樣啫。啊，仲要其實希臘來來去都係靠嗰招啊！頭先四強嘅時候嗱，我唔肯定頭先有冇講錯啦，依家就有個更正。四強對捷克嘅時候，應該係個中堅達拉斯頂入嘅。係啊，決賽先至係查理斯迪斯嘅。係、哎。係啦、啊。係啦、啊。八強就查理斯迪斯，四強就達拉斯，跟住、啊、決賽又查理斯迪斯，三個都係頭槌。係啦、啊。而入到因為佢入到呢一個淘汰賽階段之後咧，係一球不失，三球都1-0。係。啊！真係好乞人憎嘅，真係。即係你諗下，即係希臘嘅球迷當然開心啦。咁但係喺整屆嘅賽事裏邊，希臘表現出嚟嗰種足球係超級消極啦，超級防守啦。啊，咁但係佢攞到個冠軍喎。咁開始再加上即係頭先我哋講阿爹哋嗰邊喺波圖嗰邊，即係啲針對性部署啊，功利足球其實兩種係唔同嘅。即係我如果你真係問我兩種係其實個風格都不同嘅，我甚至話波圖的時候，我依家睇翻咧，摩連奴當時你都不可以話佢是防守的足球嚟嘅，即係波圖嗰套，波圖嗰套其實不是話波圖嗰套就算偏防守，都未至於話係去到好悶嗰套，未至於話去到好消極，係啦，最緊係波圖其實都係積極嘅，摩連奴嗰套唔係消極，應該咁講，即係重點在於係個消極同積極嗰兩樣嘢，係啊，摩連奴都會去攻下，都會係。由個防守開始會尋求入球，係啦。但希臘唔係嘅，希臘就純粹係唔想失球，係啦。場場都諗住同你捱82分鐘啊，射12碼，有乜事咪咯？入咗波最好就同你守，唔使踢82分鐘。入唔到波都唔緊要，同你射12碼咯，咪就係。係啊，所以係即係喺呢一年裏邊經歷咗呢兩種足球之後咧，
咁咧，往後嘅足球潮流咧，就真係迎嚟咗好大嘅改變啦嚇。咁啊，係啊。之後嘅嗰啲防守足球，無論係球會定國家隊都好啦，一路以嚟，就算大家覺得可能係荷蘭都好啦，啊，咁啊，即係諗住都係一啲踢法面目嘅，去到一零年都要俯首稱臣，都要打防守性四二三一啊。啊咁啊，巴西隊啊，鄧家都喺嗰陣時就啊，即係呢個潮流大勢所趨，所以佢都執掌巴西國家隊就係最就即係你都撇開成績嚟講，佢排嗰啲陣根本巴西嘅人民就必定唾棄你嗰隊波啦。所以我最記得嗰年世界盃之後，我唔記得咗喺灣仔一間 pub 咧，即係之後啦，已經完咗世界盃啦，跟住撞到咁啱唔知嗰啲咩啤酒節嗰陣時。跟住就撞到啊！佢有一個巴西人咁，跟住問佢哋點睇鄧家，佢話呢條友呢條友係唔教雞，佢哋係佢係冇資格教巴西嘅，我覺得就係係啊！但係就係因為嗰陣時個足球潮流所影響啦，務實嘅風格啦嚇，咁往後亦都好多球隊相繼仿效啦，咁直到就係、是、即係同時間抗衡嘅都有 Tiki Taka 啦，但係都要過咗、嗯、哇！我諗去到夢三嘅時代咧，就先開始影響另一代嘅球隊啦嚇。即係一個而家問翻或者係好多人咧諗翻起嗰一屆賽事咧，都係持之以鼻嘅一屆賽事。但係的而且確，希臘係最終捧走歐洲國家杯嗰隊球隊嚟嘅。而呢一屆賽事嘅踢法，亦都影響到希臘之後嘅踢法，都係咁樣嘅。係你睇咗之後，佢之後嗰屆嘅歐國杯啦。甚至乎一四世界盃啦，都係咁樣啊！咁樣我會覺得，即係所以嗰屆世界盃，佢一四世界盃，佢可以之後臨尾俾佢贏咗完場，贏咗科特迪亞出線，我哋覺得就係冇天理啊！嗰嘢真係有冇搞錯？我諗住話，我想睇杜拜起碼都入到帶領球隊入到十六強咁樣啦，即係嚇點知你俾到希臘咗，有冇搞錯啊？呢度咁嘅希臘都可以嘅。咁都可以入到出到線，咁啊真係冇辦法咁啊！始終嗱，依家你諗翻其實可唔可以即係列克格話，我只能咁講，佢手上嗰班兵令到佢只能夠踢呢啲足球啦嚇，即係我諗曬花盡心思踢啲足球啦。咁喺呢一屆嘅歐洲國家杯裏邊咧，嗰、那個所謂嘅 MVP 啊 Player of the Tournament 啊，就係咧啱啱提過嘅呢、這個。啊，係踢過里斯特城嘅薩戈拿基斯呢一個防中嘅隊長，係啦。咁點解咧？就係、是、因為咧，原來整屆賽事裏邊咧，佢嘅攔截次數係最多嘅。黐線，因為攔截次數。因為咁樣做咗呢個 MVP 啊，係、啊、一隊希臘係即係嗰一屆，你諗下，即、就、係、是、就算好似我呢啲咁樣啊，即、就、係、是、我大家睇我打 FM 都知，即、就、係、是、我都。係偏向個人喜愛摩連奴啦嚇，咁但係我都頂唔順呢啲，都頂唔順，頂真係頂唔順啫，真係大佬啊！咁但係亦都要講啦，咁其實希臘奪到冠軍咧，亦都好多強隊喺嗰段時間咧就係、是、青黃不接啊、換班啊咁樣啦。我諗最明顯就係呢個德國啦，喺呢一屆啊，嗰屆係啊，哇！古蘭爾打中鋒真係一世都唔能夠忘記啊，真係。啊！俾呢个捷克同埋荷兰联手踢个出局啊，系啦，抵啊！呢、這个就嗱，零四年嘅欧洲国家杯都有英格兰，当时可以话系伤突问题最严重嘅时候啦。系啦，系啦，呢、這个就系等大家去即系整咗呢个问题出嚟啦，就系、是、大家都去到零六世界杯都一样，系啦。啊咁啊，头先提过法国啦，亦都有啲开始年纪都开始大啦，等等啦。嗯。所以就希臘啊，咁啊喺呢一屆攞咗個歐洲國家杯之後，咁但係往後嘅發展其實都唔係好，頭先提過啦，一四世界盃啦咁樣啊，即係仍然保持住呢種踢法，咁但係去到今時今日，我諗希臘大家能夠真係留下深刻印象嘅球員，我諗啊反而係阿帕帕啦，係嘛啊，係咯，真係咯。帕巴斯拿到普魯斯啦，咁樣咁啊，係啊，諗唔到啦，諗唔到啦，已經又係啊 ，OK， 咁啊，哇，原來我哋都好差唔多兩粒鐘咁滯喎，今日係啦，冇錯，真係要分下啲節錄先得咯喎，啊，喺下邊啲 comment 嗰度咧就分翻我哋幾時講咗邊隊波咁樣啦，嗯。OK， 咁啊都咁耐啦，咁啊最尾啫呢啲咁嘅神奇球隊咧，唔知大家即係你有冇總結啦？咁我講先啦。
我覺得咧就呢啲嘢咧就可一不可再嘅，但係對住一啲即係亦都俾咗啲希望一啲絕望嘅人士咧，就係、是、其實呢個世界上咧係乜嘢都有可能嘅，亦都係不能夠計算嘅。咁所以咧就凡事都唔好講得咁死啊，唔好話，尤其是咧即係我哋睇足球啦、睇波啦，好多朋友都話：，誒呢度一定唔掂啦，嗰隊一定贏硬啦，咁樣唔使諗啦，即係一啲。好誒，冇乜經過過濾，冇乜經過思考嘅一啲誒，好直接嘅感性嘅評語咧，就大家可以誒、下一次過濾一下，三思一下先講。就是、因為呢個世界上其實有好多喺足球界裏邊咧，都係一啲係你估計唔到嘅嘢，或者係其實你唔知嘅領域係一路喺度運行緊嘅，就等於另一邊嘅波圖咁樣啦。嗯，即係我會覺得就係、是。機會係始終都係留俾有準備嘅人嘅，就係、是、即係大家會覺得可能話丹麥即係短短十日，其實佢喺短十日裏面做咗最足嘅準備㗎啦，已經就係可以做嘅都做咗。佢知道自己不足嘅，就同你打一套可能就比較保守嘅踢法，就咁樣靠咗咁樣嚟去贏咗冠軍。哪怕你話摩連奴嘅波圖冇準備，比佢更加準備十足添啦。我會覺得就係、是，甚至乎希臘我都覺得誒，列克格一定有準備嘅。只不過佢準備係咪大家嘅心水啫嘛？就係、是、只佢唔需要佢，總之反其道而行。佢即係會覺得就係、是、大家要首先就係即係做任何嘢就係、是、你個有冇個準備功夫，同埋就係要揾清楚自己嘅路向係點樣咯。要堅持住自己你行嗰條路，未必是一定的 100% 會成功，但是你左搖右擺的話就不會成功了、就是、是沒錯、好了、啊、都來到這裡了，都節目的尾聲了、多謝你看到來這裡、記錄新年球迷直播室的 Facebook 贊好我們專業啦，加入我們群組啦、還有呢就是 YouTube 下面按個 Like 啦，還有 Subscribe 訂閱我們 YouTube 頻道啦、再留下 Comment 啦、經典50強呢，我知道大家都很多 comment 的，很有興趣投的、不妨呢又可以對今集的節目呢、就是、有什麼可以提出意見啦，樣又或者是一些內容方面呢就有什麼可以、就是、都可以回應一下我們的、okay? 或者你有沒有哪對你覺得很神奇我們沒有說的你又可以放進去，是的、經典一點、不要提回退了休的最好就是的、沒錯了 OK 好了，多謝你支持，下次節目時間再跟大家見面，拜拜拜拜。